搞到咁嘅樣嘅，我老公揾嗰啲，過分啊，靚女。我老公揾啲錢啊，又咪一樣係我嘅，係咪先？你老公揾嘅錢何來又係你嘅咧，靚女？咁我係佢老婆嚟噶，咁佢揾啲錢唔使養家嘅咩？佢揾啲錢養家就係咁噶啦。你要知道一樣嘢啊，靚女，你呢邊嚟講話就話係老婆啫，老老實實，但係嚟講唔係長久嘅，唔係話呢邊嚟講話永遠係老婆噶喎，要搞清楚一樣。哇，梁哥，人哋都話從一而終噶嘛，你做咩諗咁多諗法噶？唔得噶喎。人哋從一而終又要睇下對方呢邊值唔值得嘅，你值唔值得先得噶。我相信大家呢邊心入邊都有個價嘅，你哋覺得如果換着佢哋作為你哋嘅新抱，你哋願唔願意啊？係啊，願意嘅打個一起身啦，唔願意嘅大家可以打個二啊。從一而終都要睇你值唔值得嘅啫。做嘢你又唔識做，懶嚟講呢邊淨係識得旨意嚟講呢邊去講話候住啲人哋候住老人家嘅退休金，你有咩價值啊？有咩價值嘅值得嚟講你老公對你從一而終啊？我嫁咗俾佢咁多年係咪先？我大黃花閨女啊，嗰陣時嫁俾佢噶嘛，而家細蚊仔得5歲。佢娶你嘅時候一樣都係靚仔嘅啫，一樣都係青頭仔嘅啫，唔係咁講咩？你黃花閨女佢唔係青頭仔咯噃。我嫁嗰陣時啊，佢年紀比我大啲噶嘛，我而家37，佢都43咯。大啲啲嚟講有相差幾多啫？你自己又唔係呢邊細，你又唔係細得過佢好多，唔係咩？我37，佢43啊，大佬做唔多咩？咁呢個都係你嘅選擇啊！你可以揾個後生啲嫁，點解要揀你老公？所以我同你講啦，我嫁俾佢，佢都執到嗰隻啦。錯咗人真係噶，老老實實啦，靚女，你真係令我呢邊大跌眼鏡啊！我冇諗過嚟講你係咁嘅人。真係應咗一句話，知人口面就不知心，真係冇陰功。我又有做錯乜嘢？即係我冇做錯乜嘢㗎？你做咩咁講？即係我冇諗過嚟講嘅，即係我冇諗過嚟講，你個心呢邊係共讀嘅，啊，去後住嚟講老人家嘅錢，自己又唔去呢邊做嘢，係咪啊？我都講咗，我唔係話唔去做，我係諗住明年啊，等我個細蚊仔翻咗學之後，我先揾嘢做。你都要睇情況而定嘅。你有呢邊有計劃係一件好事，但係關鍵嚟講，計劃呢邊嚟講趕唔趕得上變化？加老人家呢邊嚟講，呢間屋嚟講係需要人去照顧，而且嚟講啊，你老公揾嘅份錢亦都唔足以呢邊嚟講，令到你呢邊嚟講啊能夠支付呢個開支，係咪啊？你亦都好應該嚟講係就住呢個情況嚟講去變動嘅。小朋友該係去呢邊嚟講係上幼兒園就上幼兒園。另外你呢邊係該係揾份嘢做嘅，揾份嘢做就係咪啊？老人家呢邊你亦都諗住唔照顧，你亦都唔想呢邊係做嘢，借住個小朋友呢邊嚟講下年先翻學，你就借住個小朋友呢邊嚟講作為一個借口，你唔想做啫係嘛？我真係冇咁懶㗎，你咪諗得我咁懶得唔得啫？即係你有冇咁諗啊？係唔係話淨係靠你把口講嘅？你都要睇睇大家呢邊嘅諗法啊。係啊，大家你信唔信啊？好㗎嘛。你計劃我都話啦，計劃呢邊嚟講係可以改變嘅，係可以調整嘅，唔係話計劃好呢邊嚟講就永遠不改㗎係嘛？唔係啊，人哋話目標咧，我已經定咗目標㗎啦，唔好咁輕易改變啊嘛，係咪先？如果唔係到頭嚟乜都得唔到，乜都完成唔到㗎嘛，咁我覺得我有咩錯啫？閒你話梁哥，我覺得我冇咩錯咁樣。定個目標嚟講啊，定個目標係乜嘢？定個咩？咁我諗住明年細蚊仔翻咗學之後咧，我就去搵翻份嘢做。你捱唔捱到出年啊，靚女？有目標係好事，但係關鍵嚟講，你捱唔捱到出年先得㗎。哎呀，而家都就快過年咯。大家話唔係啊？呢邊嚟講，大家話唔係啊？老老實實，有目標係好事，但係關鍵嚟講啊，你往呢個目標前進嚟講嘅動力夠唔夠先得㗎？所以原本嚟講，你呢邊嚟講可能拖住個小朋友，你係夠往前衝嘅，但係依家多咗兩個老人家擒住你膊頭度，你追唔追到上去啊？呢一個嚟講，亦都係一個實際嘅情況啊嘛。大家你話係咪先？依家嚟講，亦都要因實際情況嚟講去變動，去呢邊去調整一下嘅，係咪啊？如果換着你啊，孭住個細嘅，梗係衝得快啦。嗌你孭住3個啦，孭住兩個老人家，你衝得快咩？就係咁嘅道理啫嘛，係咪啊，靚女？呢邊嚟講要因實際情況呢邊去變動嘅，要改變下自己，唔通真係一啲嚟講啊呢邊調整下個方向都唔得？係啊，我冇話調整方向唔得，只不過咧，佢哋兩個而家仲可以我個老爺仲可以照顧得到，咁啊，佢仲可以照顧得到，佢亦都可以幫你睇小朋友嘅，點解你唔做啊？
佢睇唔到小朋友㗎，如果佢一住入我哋呢間屋嘅話咧，真係啊，你知啦，呢間屋本身係佢哋兩個老人家買嘅，我哋結婚嗰時買㗎嘛，兩個老人家買又買咁細，係咪先啊？係，都係得個有得你住就係㗎啦，仲呢邊嫌三嫌四，本身真係本身嘅。就我覺得嚟講，係，靚女你做人都好唔知足㗎噃，係咪啊？大家亦都聽住嘅啦。嗱，我調翻轉頭問一問大家啦，你同你哋老公結婚嘅時候嚟講啊，有幾多個家人係你哋家公家婆幫你置間屋嘅？如果係有嘅，打個一我睇一睇；係冇嘅，大家可以打個二啊。我依家亦都係講下參考下大家呢邊嘅情況，去進行一個對比。老老實實，你同我講我先知啫喎。你依家住住呢間屋都係你家公家婆呢邊出錢㗎，仲要。係啊，冇錯啊。哇！你鋪話法真係嘅，你家公家婆真係做得唔錯噃。老老實實能夠為到你哋置埋呢邊新房，你就算偷笑執到啦，真係。但係梁哥啊，我當時候咧，係咪咧？我自己我又諗咗一下，我同我老公講，我話，因為咧叫我家公家婆，我叫佢即係將嗰啲所有積蓄拎出嚟啊嘛。我諗住將而家住緊呢間細細嘅屋賣咗佢，再換間大屋住，到時可以接佢哋兩個過嚟住都冇所謂㗎。我當時係咁諗嘅喎，而家咁，我係同我老公我以為你商量緊呢諗通咗件事啊。啫，我以為你諗通咗啦，冇諗過嚟講係諗壞腦嘅你。哎呀，我真係㗎，你冇話法，你唔係啫。我以為你諗通咗嘅啫，你都知道間屋係家公家婆同你置㗎啦，咁多年你住落嘅，太細啦，冇都嚟講你懂得感恩啦，係嘛？係係咪啊，靚女？細唔細一回事，你都住落嚟㗎，唔係咩？冇佢呢邊置呢間屋，你瞓街啦你。啊，真係啊，話唔可以咁多年啦，佢呢邊嚟講你住得住落嘅，依家亦都係時候到你報恩嘅啦，黑啦係嘛？家下佢哋身體唔好啊，該應該要照顧就照顧啦。你調翻轉頭仲要揾佢哋攞錢去呢邊諗住講啊，再改建啊？哎呀，唔係改建啊，我係諗住將呢間細屋賣咗佢，換間大噶嘛。你有錢你可以換啦，老老實實呢樣嘢，你有錢你可以換啦。憑咩嚟講你要錄佢哋嘅退休金呢邊嚟講去換呢間屋？我呢邊嚟講置一間大嘅屋啊。喂，我同你講，我都係為佢哋兩個老人家着想。如果換咗嘅話咧，佢哋就可以搬過嚟住啦嘛，咁簡單嘅嘢。你係為你自己着想啫。哇，你唔好咁樣講啊！畢竟佢哋兩個啲退休金都唔少噶嘛，加埋埋咯，應該都唔少嘅。佢哋退休金有幾多係佢哋嘅事啊？你作為一個後生嚟講嘅，你應該係向前睇啊，唔係話向住佢哋呢邊，向住佢哋呢兩份老本嚟講去睇吧。你係有錢嘅，你咪換咯。你冇錢嚟講，你憑咩要佢哋出錢去幫你換啊？為乜嘢啊？總而言之咧，我同我老公商量緊啦，但我老公佢話唔得喎，真係激死我啦！咁你老公都算係係講道理嘅，都知道嚟講呢樣嘢又唔得噶嘛，係咪啊？啊，大家呢邊亦都聽住啊，佢老公呢邊亦都表咗態嘅，佢係唔同意嘅。換咗大家都好啦，我相信大家都一樣都係唔同意噶吧？係咪？多謝群英啊，多謝你嘅關注啊！嗱，每一位嚟到噶呢個關注，盡可能呢邊點一點。如果將呢樣嘢放喺自己身上，你哋會同意嘛？係啊，唔同意嘅，大家呢邊我哋將個二呢邊打出嚟啊！大家表明個態度，靚姐你都可以睇一睇。我相信嚟講，大家呢邊都要俾到意見你嘅。你老公呢邊提出唔同意，我亦都支持嘅，亦都好贊成。知咩詞啫？你知唔知？如果嚟講啊，點解嚟講？如果嚟講佢阿爸阿媽要出錢嘅，你阿爸阿媽一樣都要出嘅。點解我爸我媽要出啫？咁同樣嚟講嘅都係噶啦，唔係咩？喂，係佢個仔啊，佢個仔買新屋，咁你要平衡翻噶嘛，係咪啊？咩事啫？你老公阿爸阿媽出錢，咁你呢邊嚟講，你阿爸阿媽點解唔出錢啊？我爸阿媽做咩要幫我出錢先得？跟我因為你出唔到錢咯，你出唔到錢咯。咁你係你阿爸阿媽生噶嘛？咁家人嚟講，呢間屋你要換大屋啊嘛？咁你出唔起嚟講，咁你阿爸阿媽唔係應該幫你出咩？我爸我媽有乜問題先？講你依家嚟講，你要求佢阿爸阿媽出，佢老公自己本身都有錢嘅啦，但係嚟講唔夠，你要求佢阿爸阿媽出，咁同樣嚟講，你老公應該都要求翻你呢邊嚟講，你阿爸阿媽應該都要出噶，因為你冇工作冇錢嘅喎，係呢個主意，仲要係你提出嚟嘅，你覺得我冇講錯先？大家你話係咪啊？憑咩嚟講你就唔使出，佢阿爸阿媽就要出咧？係咪先？老實嘅呢樣嘢，大家都要公道啲噶嘛。係咪啊？住你兩家有份住嘅喎。又點唔公道啫？我同你講啊，嗰陣時係嘛，前一排啊，我家公個身體又差咗啊，哎呀，我老公又更加擔心咯。後尾冇解，佢成日都挨住我，
叫我啊，即係咧最好可以係將佢哋兩個老人家接過嚟住咯。係咯，即係如果再拖嘅話，拖唔到噶啦嚇。但係我同你講啊，我話除非咧叫佢哋將啲退休金拎出嚟咯，係咪先？如果唔俾我話，呢邊嚟講咬住，呢邊咬住人哋嘅退休金，咬住家公家婆啲退休金嘅真係。嗱，聽嚟聽去，我聽得最多嘅就係退休金啊！你永遠唔會諗嚟講自己揞錢或者嚟講呢邊去賺錢嘅，下呢邊啄住嚟講嘅老人家退休金真係靚女啊！梁哥，嗱，首先係咁樣㗎，佢你知嘛？我老爺咁佢退休金嚟講係佢退休呢邊嚟講需要使用嘅銀紙，關你咩事啊？梗係關啦！而家我你退休啦咩？即係家公咧，你家嚟講你退休啦咩？你家仲咁後生，你退休啦咩？你退休你自己都有啦。唔係啊，你冇喎，你都冇工作，你連退休金都冇喎，靚女，老實實真係。係啊，而家佢哋身體差得不得了，要人照顧噶啦，要人照顧啦。我老公而家擔心到咩咁啊？日日成日都話啊，要接佢哋過嚟咯。我話除非啦，反正係退休金攞出嚟俾我，我就肯咯。而且你知嘛，咁自己本身我老公工資又唔高啦，如果請保姆又請唔起噶嘛。咁結果啊，佢就同我家公講咗咯。我家公啊，哇，真係我都估唔到，佢居然將佢個存折都攞埋出嚟過嚟俾我啊，仲將個密碼夾話晒俾我知喎。我當時我都懵咗啊！佢哋兩個點解咁純攤嘅係咪啊？咁快手就應承俾銀紙咯喎！你知唔知嗰日我特登攞去查咗一下，70幾萬啊！70幾萬，係啊，你都真係一啲人性都冇，真係老實實。我又點冇人性啫？反正佢都過嚟，你家公呢邊嚟講係真係幾純攤嘅，老老實實啦。知道嚟講你都唔容易，佢先攞出嚟啫。但係唔代表嚟講，你講到嚟講好似個應份咁喎，靚女。咁佢要我照顧噶嘛，係咪啊？即係我覺得嚟講，你家公係真係好嘅，係太好嘅，因為佢呢邊可能會念在自己呢邊身體咁差，亦都唔希望呢邊成為呢邊嚟講後生仔自己仔呢邊嚟講嘅累贅，佢願意攞出嚟啫。只係你睇你家公呢邊太好心啫。係咪啊？如果換着大家呢邊，你哋會咩？係咪啊？喂，我同你講啊，我家公家婆份人又真係幾唔錯噶。佢以前你就係呢邊嚟講啊，就睇住佢呢邊嚟講啊，呢邊嚟講睇住佢好恰啫嘛。我冇恰佢噶，我係佢新抱嚟噶嘛。你係睇住佢好恰啫嘛，因為你知道嚟講個家風好啊嘛，係咪啊？家風好嚟講呢邊嘅，梗係唔捨得呢邊嚟講啊，成為自己屋企人嘅呢邊累贅啦。你無非就係踩住佢心理呢邊嚟講踩住上。逼住佢攞啲退休金出嚟去使，係咪啊？我咁樣分析應該冇問題。老實啦，講真，你個心嚟講係咪咁諗啫？我係諗住，反正嗱，佢而家有住咁，我攞出嚟，或者我可以攞去先做下投資都得噶嘛。咁又可以錢生錢啊！你明唔明啊？錢生錢啊！你搵得到噶啦。係啊。真係奇怪啊！你仲要話係添？你有邊樣嘢投資嚟講係能夠呢邊能夠錢生錢，一定搵得到噶？你講嚟聽下。你係有錢嘅，你可以投啊！你係有錢，你可以投，但係點解要攞老人家嘅錢去投啊？反正佢個放喺入邊啊，行嗰度啊，嗰啲息咁低，係咪先？倒不如我拎出去投一投啦。話翻幾倍嗰隻，我聽人哋咁講，聽我朋友咁講噶。你攞啲老本嚟講去搏噶，真係靚女。你有你就搏啫，冇呢邊嚟講，你算係乜嘢啊？哎呀，反正咧，而家呢嗰個啲銀紙喺我手頭上，係咪先？咁我諗住我想去嗱，如果係講喺你手頭上嘅，我建議你冇喐。我建議你呢邊嚟講，唔好攞你家公嘅老本嚟講，攞去投咩資啊？蝕咗嚟講係咪你係咪你呢邊嚟講賠翻先？你能唔能夠俾翻出嚟先？咁你話啦，投咩資都有風險㗎，係咪啊？咁你都知道投資有風險㗎啦，憑咩個風險要你家公承擔啊？咁賺咗就係佢㗎啦，係咪先？咁蝕咗咧？蝕咗冇計㗎。我蝕咗冇計啊，真係嘅，你冇話法㗎，你供雙標嘅你。賺咗就係加工嘅，蝕咗就係冇計啦。我你都講得出口嘅，真係嘅。我覺得你真係好過分喎，靚女，做人做到你供雙標嘅，自己唔願意揞錢，仲要攞加工嘅錢去投資，仲要你話呢邊賺咗俾佢先，我都唔係好信嘅呢句話。你供賺呢邊嚟講，你供貪錢嘅，你會賺到錢嚟講會俾你加工，我唔係好信啊。反正大家呢邊你哋信唔信啊？係啊，就呢句話嚟講，佢又揾到會俾佢加工喎。如果賺到嘅話，嗱，信嘅可以打個1，唔信嘅大家可以打個2。老實啊，你拍下口嚟講，我信得過你。真係啊！你啊幾多有嗌你壓咩啊？壓嗰啲嚟講，佢叫咩啊？綠色嗰啲啊，一隻隻嗰啲啊，有冇見到啊？阿水蓮姐都嗌你壓嗰啲啊。係啊，我咩又中意嗰啲嘢？我唔中意嗰啲嘢㗎，一味打啲心心俾我係真啊。
真係嘅，你鋪話法，我嗱，離晒首先啦，你譜嘅知嘛，梁哥，我係咁樣諗嘅，我覺得我對佢哋兩個我見你唔好講諗老人家真係好好啦，你㗎。講一諗真係諗埋腦啊，明唔明啊，靚女？你個腦正唔正常啲嘅啫？一味揾人笨嘅啫，真係嘅，又唔見自己出本咯喎，硬期呢邊嚟講揾人笨嘅，硬人哋呢邊出，真係冇陰功嘅，真係嘅。哎呀，你仲要做人心抱添，呢頭家嚟講啊，真係有你呢邊嚟講啊，真係呢邊嚟講啊，要喊不幾眼啊，真係老老實實啊，靚女。嗱，首先梁哥，我喺度為佢哋着想㗎咋，你為反正咧你着想啫，佢而家都咁大咯，佢哋你係為兩個年紀你着想。咁大咯，要咁多錢做咩啫？係咪先？真係另外啊，講真老實實啊，你呢邊嚟講，你講咁多借口做乜嘢啫？你係為你自己着想啫，唔係咩？我冇為咩着想，反正我係覺得我為咗佢哋好，你知唔知啫？嗰陣時啊，我哋嗰間屋嗰度啊，反正咧都使咗40幾萬啊嘛，使咗40幾啦，仲兩個要。老人家。係啊，佢即係咧，係佢哋兩個係賣咗老家嗰笪地，又補咗10萬蚊俾我啊！哇，我當時真係幾開心噶，老實講啦。唉，我就同佢講，大家慳啲慳啲，係咪先？慳埋咧，佢將嗰啲銀紙放去有用啲地方去使，跟住啦，咁整完之後啦，我咪將佢存起身咯。你知唔知啊？我就諗住嗰陣時咪將佢哋兩個啊接晒過嚟我哋屋企住啦。我真係好好服侍佢噶，一日3餐都煮埋俾佢哋食啊！你以為唔好咩？係嘛？哦，你所謂嘅好有咩用先得噶？反正就冇提到錢咯，靚女，你做埋晒啲嘢算乜嘢啫？值幾個銀紙啊？我對佢真係好噶，嗱，早餐你對佢好呢呢邊嚟講，我因為你係使咗嗰啲錢先對佢好啫，唔好講到咁好聽。我哋個個都心水清嘅，大家你話係咪啊？你根本就唔係真心對你家公家婆好嘅，大家認同嘅可唔可以打個1我睇一睇？我相信在座大家都心水清，都應該知道嘅啦，係咪啊？關注未點嘅先點一點啊！你唔好當我哋流嘅先得噶。佢嘅呢邊嚟講，棺材本就喺你手上面啦，70萬你使咗40萬出去，依家嚟講先未講嘅兼計嚟講，你揾到未先？你唔好話講到呢邊嚟講啊！你依家對佢好，佢整2餐佢食呢邊係佢好，但係前提你係攞咗佢錢你先做呢啲嘢啫喎，你根本就冇諗過真心對佢好嘅，唔係咩？我有噶，嗱，早餐啊，我都煲啲白粥俾佢食啦。哎呀，我早餐值幾多錢啊，靚女？喂，我同你講，我買咗啲薯仔啊，個薯仔值幾多錢啊？個薯仔使唔使40萬啊？個薯仔使唔使40萬啊？吓，5蚊啦，5蚊啫嘛，你攞40萬喎，你要買幾多薯仔先夠啊？係啊，使乜咁樣講嘢啫？點解唔可以咁樣講嘅啫？人哋話5公10兩啊，親兄弟都要明算賬啊！我有講錯咩？你使佢40萬喎，你就係呢邊整咗2餐，使幾多銀紙啊？喂，我每日仲滾湯俾佢飲啊，瘦肉湯啊。滾個湯有幾多錢啊？每日都話加埋15蚊啊，佢個一日3餐啊。整色整水你真係靚女，無非嚟講你係呢邊睇，你話啦係嘛？呢邊我對睇住銀佢幾好啦。紙，你係睇住銀紙份上對佢好啫，你根本就唔係真心呢邊對佢好噶，唔需要呢邊嚟。點唔真心啫？係佢哋兩個同我講啊，要慳啲使啊。咁咧，我諗住，反正老人家啦，年紀大咗啦， 70萬呢邊啊，直清淡啲。接嚟講啊，攞到40萬出去做啦，你慳得去邊度嚟啊？你哎呀，梗係慳啦，食餸方面慳啊嘛。係啦，佢哋兩個大開眼界呢邊計嗰條數啊，話唔使嗱，大開眼界呢邊計嗰條數啊，食成世薯仔都唔使40萬啦。你一下子呢邊攞咗之後，轉手就使咗個40萬出去，你真嚟講啊，你真係夠慳啊！你嗌你慳啲使，你就咁樣使嘅。嗱，首先你知嘛，我覺得咧，我真係對佢幾好噶。後尾咧，係嘛，我又幫佢哋兩個老人家啊，買咗佢哋兩個都買咗2份保險啊，你知嘛？我係諗住啊，等佢哋以後百年歸老之後啊，哎呀，人哋嗰邊咪賠償啲銀紙翻嚟咯。我當時咧，係咪，我又攞咗啲銀紙出去，又攞幫佢哋一人買咗10萬蚊啊，嗰啲保險啊。買10萬蚊咩保險啊？反正咧，身體方面噶啦，到時如果佢哋兩個啊，係好講唔好聽吓，歸西嘅話，我就有得收啦，係咪先？嗰時候啲人係我噶，我寫好噶。我真係猜過你把口嘅，你會有個好死啊你！哎呀，我為佢哋兩個好，係咪先啦？哎，我覺得呢啲人哋話我喺度假慈嘛悲啦，貓哭老鼠啦，真係噶，大家應該都清楚明白呢樣嘢啊！我喺度整色整水啦。你自己冇做嘢嘅，嗱後邊嚟到嘅可能唔清楚啊，佢根本就冇做嘢，佢雖然嚟講係做人哋新抱，佢依家嚟講下呢邊咧就揾理由嚟講啊，佢食咗嚟講係家公家婆嘅呢邊嚟講啊，呢個退休金依家到咗佢手啦，
70萬已經使咗40萬出去，仲要攞佢哋嘅錢呢邊講句好聽啲啊，叫買份意外險俾佢，買份嗰啲咩險俾佢，但係錢嚟講都係對方出嘅，係咪啊？錢都係呢邊嚟講都係佢哋出嘅，你攞住佢嘅錢嚟講，係同佢買翻份險，仲要受益嚟講寫你喎，你真係呢邊嚟講，你真係呢邊做得落喎。講句好聽嘅，即係好講就講得好聽啦。你做得好睇嘛，靚女。我點唔好睇啫？人哋都話我孝順女啊，你孝順，你先話我幫老人家你好買喎，黑心啊，我自己都冇買啊，真係個靚女啊你諗過啦？講啊講好聽啊，我自己都冇買。你都唔敢呢邊同人哋講啊，啲錢係佢哋自己出嘅，你有冇講啊？呢啲我做咩講啫？你都唔夠膽講，因為你冇底氣嚟講對佢哋好啊嘛，你只能夠嚟講整色整水嘅啫。大家一家人，使咩咁客氣，使咩咁見我啫？係咪先？就係一家人嚟講先要計呢樣嘢啦。我啱先都講過啦，就算親兄弟都係要講嘅明計呢條數噶啦。你仲要好意思你收收埋埋講嘅？佢哋兩個老人家，佢哋唔計較噶嘛。佢唔計較嚟講，唔代表呢邊你自己嘅心呢邊嚟講能夠心安理得去做呢樣嘢吧？我係花喺佢哋身上喎，唔係花喺我身上喎。你要明白呢一樣嘢喎，係咪先？係為咗佢哋好噶嘛？點解受益人寫你啊？咁就為佢好嚟講，點解受益人寫你先？就最簡單呢樣嘢啫。大家你覺得我冇講錯啫？你係真係為佢好嘅，點解受益人寫你啊？係啊，咁人你解釋一下。我想問一問呢邊，你解釋一下，點解嚟講受益人唔係寫翻佢嗰邊嘅咧？你有冇嚟講問過佢哋受益人應該寫邊個咧？靚女，佢都年紀咁大啦，肯定寫我哋後生人。點解要寫你啫？係咪啊？你同佢又冇親嘅，你係咪佢仔？你只係做心抱嘅啫。講句難聽啲，你只係一個外人嘅啫。靚女，憑乜嘢啊？而且嚟講啊，你咁樣樣買嘅話，我真係好唔明白啦。你當時揾邊個買嘅？點解佢同意嚟講受益人寫你咧？你有冇問過你老公啊？呀，我同學買呢樣嘢嘛，做呢樣嘢啊嘛。佢依家亦都係違規操作喎，靚女，你講一講出嚟，介唔介意呢邊同你同學將你同學帶埋出嚟俾我呢邊啊？嗱，我呢邊全部錄住晒噶。就算嚟講點講都好啦，正常呢邊嚟講啊，應該受益人應該係寫佢老公嘅，唔應該寫你噶噃。佢依家算係違規操作噶嘛？唔係喎，佢兩個都買噶嘛，受益人係後生人噶啦。係啊，咁你老公呢邊知唔知情呢樣嘢？我想問一問呢邊嚟講，你知唔知情先？而且嚟講買呢樣嘢，亦都要提供嚟講各方面嘅證明嘅。正常優先嚟講，應該係佢老公呢邊受益，唔會輪到你噶噃。定係話呢邊嚟講，你嗌我呢邊行咗啲咩路數啊？使咗幾多銀紙去做呢樣嘢？哎呀，使都唔使幾多啫，使咗2-3皮嘢啫嘛。2-3皮，嗱，聽住啦，個個都聽到啦。唔係，我講錯咗。嗱，在座大家聽到嘅呢邊將個一呢邊打大聲啦，亦即係話呢邊嚟講，你係使錢去買通你同學去違規操作去呢邊買呢份錢。我冇使銀紙，冇。你唔好當我哋鬧啫，你講過嘅嘢，我呢邊嘅大家都聽住噶，唔係話呢邊嚟講聽錯，我呢邊亦都有錄住噶，靚女，介唔介意呢邊我再放翻俾你聽？講錯咗，就啱先講錯咗吓。講錯，每個人都要為自己講嘅嘢負責啊！你會有咁好心咩？明擺住你呢邊嚟講係諗住食咗佢嘅銀紙，仲要食到你家公家婆渣都唔剩添，到佢死嗰一日呢邊嚟講連骨頭都舐埋，係咪啊？百年歸老之後又咪俾後生人嘅，係咪啊？真係冇陰功啊！真係，我戥你家公家婆呢邊冇陰功啊！我戥佢呢邊唔抵啊！點解會揾到你講好似你咁黑心嘅，供呢邊嚟講咁陰險狡詐嘅呢邊咁嘅心寶出嚟嘅，真係係咪？哇！你啱先唔係咁樣講我㗎，你做咩而家評價到咁個地步啫？我冇諗過嚟講嘅，真係嘅，你塊面嚟，我呢塊面嚟講嘅，真係一邊講真啦，老老實實，我啱先睇錯咗你啦。你唔可以咁講。你係好一個好陰毒嘅人啊！講真，依家我哋已經嚟講徹底呢邊了解過你啊，係啊，唔好意思啊，我亦都為啱先嚟講睇錯人呢邊嚟講啊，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啊。人有失手，馬都會有失蹄啊。但係真正了解過之後，我覺得嚟講佢唔係咩好人，大家認同冇？真係噶，老老實實啦。我啱先睇錯咗，可能呢邊大家都有誤會過啊。呢邊嚟講啊，都睇錯咗人啊，真係噶。我冇諗過嚟講你個心可以。梁哥啊，你知嘛？而家煩緊咧就係呀，我喺屋企要服侍我咁個家婆啊。而家佢賴屎賴尿，成日喺張床嗰度好核突噶，臭崩崩啊！你知唔知啊？好難頂啊！佢嗰間房啊，一打開門咧，嗰陣除就難頂到，有陣時食飯都食唔落啊！我諗都覺得驚啊！驚乜嘢啊？你家下嚟講咧，攞住佢啲錢嘅啦，係時候係到你做嘢嘅時候咯噃，唔係咩？係啊，但係你知嘛？我家公啊，咁佢仲可以做嘢㗎，係咪啊？你咯，咁有你唔做得咩？
嗱，佢啲衫我肯定要叫我家公幫佢洗噶啦，唔點解通我幫佢洗咩？咁梗係你使㗎啦，70萬都喺呢度啦。咁咁梗係嚟講啊，佢哋退休金都喺呢度㗎喎，唔係你做邊個做啊？梗係佢做啦，冇佢仲有老公，梗係老公做噶啦，係咪啊？真係離晒譜冇可能叫我做㗎喎。嘅。人哋呢邊出錢嚟講啊，呢邊提供服務㗎，你啊調翻轉，佢出完錢之後，仲要佢自己做翻，咁俾錢你做乜嘢啊？靚女，買餸啊，買咩餸啊？買下餸啊，咁我日頭用40萬買個薯仔翻嚟整一餐咁大把，你冇話法，你講得出口喎？吓？你知嘛？佢中意食嗰啲酸滑我真係嘅味啲薯仔。你講呢啲嘢都唔怕俾雷劈㗎喎，靚女啊！好希望嚟講你自己做嘅嘢呢邊要對得住自己良心先得㗎。啊係喎，唔應該同你講良心，你都冇心肝。唔係咁，我只不過咧，你知嘛？我覺得我真係對佢幾好㗎。我每日最起碼啦，清湯寡水都有啲啦，係咪啊？佢喺鄉下嗰時，我聽講從來都唔滾湯飲㗎，最起碼我都放咗2件瘦肉落去滾啦。老實啊，靚女，老老實實啊。嗯。你今晚上嚟呢邊，你想搞屎搞棍啫嘛？講真，我覺得我直播間冇咩可以幫到你喎。係啊，而家你知唔知啫？就係因為有一次啊，因為乜嘢？哎呀，我嗰個家婆佢係都要叫我入嚟，即係間房嗰度啊嘛，服侍佢咯。嗰日我真係嬲到鬼咁啊！佢居然將嗰啲飯碗都打爛晒，我好嬲好嬲。跟住咧，我一失手啊，㧬親咗佢啊！咁你話啦，佢自己，哎呀，即係。我又框唔喐佢喎，我咁個老爺見到之後啊，佢仲喺度鬧我啊，佢話我冇良心喎，佢仲要話我啊搲晒嗰啲咁啊嗰啲退休金啊，然之後又冇照顧好，搞到我佢話晒俾我老公知，我老公好嬲啊，你知唔知啊？我老公而家搞到咁你老公嬲亦都好正常啊！你做啲咩嘢先得㗎，靚女？依家我哋直播間有幾多嘅呢邊嚟講話要踢佢出去啊？你自己睇啦，你留喺度呢邊嚟講嘢人呢邊眼冤啊！你做啲咁嘅嘢嚟講啊，依家嚟講犯眾憎啊，你睇唔到咩？你哋冇時亂打字得唔得啫？我都係為咗佢好。唔係話亂唔亂打字，每一個呢邊亦都有權嚟講話表達自己嘅態度啊！大家你覺得嗰啲邊過唔過分啫？有良心講實一樣嘢，你係有良心啊！你唔好同我哋講良心呢樣嘢，你自己都冇良心，你何來同我哋講良心？你仲要講得出口嘅添喎，靚女，你係有良心嘅咩？吓？你自己呢邊根本嚟講，你錢又唔出，力又唔出，你淨係呢邊定係呢邊等使嘅啫。我睇住佢哋呢邊，等住佢呢邊嚟講死咗之後，再賠翻銀紙俾到你喎。你個心嚟講有幾好啊？你同我哋講咩良心啊？吓？我梗係對佢好啦，但係啊，佢成日都係咁樣賴屎賴尿，係咪先？我有陣時發火㗎嘛。你自己呢邊嚟講，你講呢句話嚟講，你係咪揞住良心講㗎？我想問下靚女。你不妨呢邊去攞把刀嚟講，劏你睇一睇個心啦，睇下你呢邊嚟講嘅，你究竟個心黑定係嘅？你知唔知啊？本身我家婆成咁個樣啦，我家公啊，佢仲加知乜嘢？哎呀，嗰日佢仲要自己跣咗一跤啊，隻腳而家都行路唔方便咯。你話煩唔煩啦？係咪啊？拖累晒成唔係話煩唔煩啊，而係呢啲嘢係應該你做噶，亦都係你搞到嘅今時今日咁嘅樣噶噃。你仲好意思連線上嚟去講？依家係你自己造成呢個問題喎，唔係嚟講我呢邊嚟講係唔係話你老公，亦都唔係其他人呢邊搞成咁。我覺得我家公呢份人真係好衰㗎，我只不過叫佢衰啫嘛。你攞翻啲銀紙出嚟先講嘢啦，佢衰。佢自己跣親啊，關我咩事？我想問一問呢邊大家，你覺得佢家公衰唔衰先？呢邊嚟講，大家評一評你啊。如果覺得佢家公衰嘅，打個1啊；覺得嚟講佢家公好嘅，大家將個好打一打出嚟。你好意思仲喺度講你家公衰添？本身佢就唔應該小題大做。你講得出口嘅你攞翻啲銀紙出嚟你先講啦，咁就攞唔攞到啊？個70萬退休金攞翻出嚟先講嘢啦，好唔好啊？呢邊啊，譚姨歡迎你啊，老老實實噶。我唔知你講你究竟點解，你係憑乜嘢講呢句話？你憑咩話佢唔好啊？我而家我身上邊度有銀紙啫？你知唔知啊？我最後咁係你攞住個噃，唔係你攞住個戶口簿噶咩？唔係攞住嚟講嘅存摺咩？你攞住個噃。咁嗰啲銀紙都借晒出去啦，邊個借啊？我借晒俾我細佬啦，剩低嗰啲。借俾你細佬做咩啊？佢又話做生意啊嘛，咁我咪借俾佢先咯。點知道？原來係你同你細佬夾份呢邊嚟講謀佢副身家，係咪啊？而家就係啊，你知唔知？哇，真係真一係添嗱，你自己話噶，你承認噶吓，係你同你細佬呢邊候住你老公副身家，目的就係要你家公家婆嚟講不得好死，係咪啊？嗱，個個都聽住啊！雖然我呢邊講呢邊嚟講得有啲離譜，但係我講嘅係事實啊！大家你話我講呢邊嚟講有冇講錯先？
大家先將個正能量打起身。你無非而講，依家就係同你細佬呢邊夾埋，就係做個局呢邊嚟講，去揾你家公家婆呢邊笨啫。連份險呢邊嚟講都用佢錢去買，受益人係寫你自己。你話你哋講，你同你細佬呢邊嘅心有幾毒啦？個個呢邊都有眼睇到，個個都睇得出噶啦。我話你聽，我唔理嚟講啊，我唔理嚟講呢邊你做任何嘢都好。如果你老公同你提離婚嘅，我亦都支持，我係支持你老公。佢而家就係話同我離啊，你知唔知啫？就快過年啦，我100%支持，幾丟架先得㗎？我100%佢支持你老公呢邊嚟講同你離婚，而且嚟講佢亦都有權呢邊係追究你嚟講係你嘅相關嚟講法律嘅責任。我支持。你話啦，細路仔都5歲啦，佢係都要同我離喎。而家佢就話喎，佢話佢睇唔過去我咁樣對佢阿爸阿媽喎，又話我將啲銀紙好似當垃圾咁抌晒咯喎。你知唔知啫？佢而家叫我還翻啲70萬過嚟俾佢阿爸阿媽喎，我去邊度拎得出嚟㗎？咁你係應該還嘅，因為呢樣嘢根本就唔屬於你。而且嚟講啊，如果你老公真係去起訴嘅，佢亦都呢邊嚟講係能夠100%呢邊能夠追得翻。咁你係應該要回水㗎噃，有咩問題啊？梗係有問題啦，我邊度攞得出嚟㗎？係咪？攞唔出係你嘅事，關人哋鬼事啊！我諗梁哥啊，我想我又叫你幫我勸下我老公㗎咋，係咪？冇咩好勸啊！反正兩公婆。依家我哋都知道清楚嚟講，知道呢個銀紙同你1分錢關係都冇，你係應該要還㗎噃。大家呢邊嚟講啊，心水清啊，係應該嚟講要回水嘅，大家打一打出嚟啊，係咪啊？老老實實，唔通嚟講你揸住嚟講係使到佢當冇到啊？吓，當冇發生咯噃。哎呀，咁。反正我係心諗到我細佬嘅話，最多俾1-2年時間吓，然之後咧慢慢還咯。你霎時間你要叫我去邊度玩啫？我玩唔出嚟噶嘛，我又冇做嘢，我邊有？呢個係你自己諗辦法啦。我相信嚟講，在座大家都唔會幫你諗啦。你唔做嘢嚟講係你嘅事啦，你唔去選擇呢邊嚟講係諗辦法去解決呢個問題，係你自己嘅問題。有乜問題？梁哥啊，我今晚想我就係想叫你幫我勸下我老公嘅，就我真唔想嚟啊。唔係話到你唔嚟噶，細路仔都5歲啦，係咪先？唔到種細路仔呢邊嚟講大啲嘅，即係嚟講我呢邊細就唔能夠離婚嘅，有區別嘅咩？兩公婆呢邊嚟講係你兩公婆係你兩公婆嘅事啊，唔係咩？離唔離婚嚟講，我支持你老公決定喎，唔係話呢邊嚟講係次住話你呢邊有個小朋友就唔應該離婚嘅，法律上唔係咁判嘅喎，靚女。咁但係我同佢感情方面冇問題噶嘛？你老公同你冇問題，佢使同你講離婚咩？你講呢啲唔係笑話咩？真係講真嘅，你要實實噶。你覺得你同你老公冇問題，唔代表你老公對你冇問題噃，唔係咩？日到黑最衰都係呢兩個老嘢啊！佢日日都喺我老公面前。我日最衰嚟講係你啊，係你呢隻發瘟啊，搞屎搞棍啊，真係。我無關嘅梁哥。你覺得我冇講錯啊？大家都聽住噶啦，咁多嚟講，家人喺度聽住噶啦。關注未點嘅先點一點啊！大家做個見證。你哋話係咪佢自己嘅問題啊？認同嘅呢邊嚟講係佢問題嘅，大家將佢一打大晒，唔好同我講任何如果嚟講你當初冇入呢頭家嚟講啊，乜事都冇。我同你講啊，如果佢哋兩個唔使講如果佢乜嘢啦，你唔嚟到呢頭家就冇呢啲事發生。你唔好話講你呢邊嚟講，你唔需要講呢個責任嚟講歸喺佢哋度。你唔入呢頭家，你咩嘢事都冇。你害邊個嚟講係你嘅事。哎呀，我而家你點可以講得我咁衰噶？係咪啊？我邊有？咁你原本就衰啊，唔使我講噶，個個都有眼睇啊，個個都打一啊。話你呢邊嚟講犯戰爭啊，真係噶，唔屎都冇用噶。話你今晚屈我，你知唔知啊？我屈你，我食咁快狗。我一個人就叫屈你啫。咁大家呢邊個個打一，呢邊嚟講啊，佢哋唔通都屈你到噃？係你嗰啲咁噶，我知道，我又冇話係你哋，你做咩事亂打字啫？你呢班唔係話打唔打字，佢哋亂打字嚟講一回事，但係呢邊嚟講，大家都係打一嘅情況下嚟講，我相信大家呢邊都明白清楚啦。你呢邊解釋再多都冇用，該係回水嘅回水。你老公呢邊嚟講啊，我哋唔需要話勸，佢自己心水都清。你係唔值得佢愛，你亦都唔配做佢老婆。聽到未？我覺得佢而家心水唔清啊！佢成日聽埋晒兩個老嘢講，你知唔知？佢心水唔清冇問題嘅，你啱先講嗰啲嘢，我唔介意嘅，提供俾佢。哎呀，大家支持我呢邊支持我嗱，支持嘅大家呢邊啊，可唔可以 P 個心心我睇一睇啊？啊，每一位一家人能夠留低落嚟嘅，我相信嚟講，大家都能夠呢邊能夠做個見證啊！你哋係支唔支持嘅？將燈牌未亮啊，先亮一亮先，每一位一家人，多謝呢邊大家嘅心心啊！每一個家人，你哋係支唔支持我將啱先佢所講嘅嘢？呢份錄音錄像去提供俾佢老公，去用作嚟講呢邊佢起訴嚟講離婚嘅一個證據，可以冇？咁離譜，我同你講，咁係你提供上嚟噶嘛？依家我哋大家心水清啊！你老公係值得幫，你嘅話係唔值得我哋幫落去。
你係方便嘅，提供你老公嘅信息俾我冇問題。我叫你幫我㗎，唔係叫你喺度批我㗎，真係。我哋都係幫你不幫身嘅，可能呢邊嚟講你唔清楚，我唔介意再打一次俾你睇啦。我哋直播間係幫你不幫身嘅，唔係話嚟講你連線上嚟我哋就實幫你，我哋幫嘅係幫道理嘅，靚女。早知我同你講啊，都唔關注你啦。啱先我個燈牌又送咗俾你啦吓，哇！我俾你關注我都失禮啊！我講嘅，你馬上取關啦。如果講呢邊係老老實實啦，我唔呢邊唔講唔爭你一個關注。你臭主播仔，你好巴閉咩？你叻去邊度啊？我唔巴閉噶，邊個幫你點關注？我一啲都唔巴閉噶，老老實實啦。我亦都冇話呢邊覺得嚟講我巴閉喺邊度。我能夠呢邊嚟講，能夠企得起身，能夠開得落嚟嘅，亦都係直播間呢邊大家嘅家人嘅支持嘅咋。講真，你亦都見到啦，個個都話呢邊啊，你係唔值得幫嘅。所以嚟講啊，你自己呢邊嚟講啊收皮，或者嚟講你提供你老公嘅信息過嚟，我幫你解決呢樣嘢，幫你起訴成功，幫佢起訴成功。大家都支持。幫佢喎，真係啊，我頂你啊！提供過嚟啊，老老實實啊，你將你老公信息提供過嚟啊，我盡可能同佢溝通下啊，一定要踩到最盡。踩乜鬼踩啊！你個咁嘅臭主播，我費事我取關你啊！咁啊，多謝你取關啦，真係老老實實呢邊啊，多謝你嘅取關。反正我相信啊，巴閉咁樣講喎，真係啊！助理，大把人做主播，我而家去搵個第二個。哎呀，你搵邊個都係咁噶啦。你係喺我呢邊嚟講啊，你先可能呢邊能夠留到依家今時今日嘅啫，浪費咗我哋咁多嘅時間。你喺其他直播間，你唔兜口兜面俾人哋呢邊嚟講啊，鬧到一屁水啊！你出得嚟出得到嚟，係你浪費咗時間喎吓！你咁個臭主播仔，你好巴閉咩？哎呀，你使唔使我搵人拆你直播間都有份啊？哦，咁啊呢邊嚟講啊，辛苦下你啦。你有錢嘅，你又咪請人嗌佢過嚟拆啦？怕你咩㗎？真係奇怪。你真係以為我背後冇人咩？哇，真係。你背後有人，你就算有人啊，有邊個啫？你老公都要同佢離婚啦，你就算後邊有人都好啦。哦，應該都係契家佬啦，唔使我講噶，係咪啊？你冇喺度講風涼話。講埋晒呢啲咁嘅嘢，我而家就去搵人砌你。咁你即管嚟講去搵啦，睇下契家佬幫唔幫你啦。咁你同我等住啊！我話俾你知啊，退翻嗰啲乜嘢燈牌俾我。我話你聽，我係直播間呢邊啊，我哋亦都唔怕你，我即管呢邊等住，我就坐喺度嚟講啊，呢邊開播開落去啊，大家呢邊好冇？嗱，呢邊嚟講支持噶，關注先聽下定聲，我期待你過嚟噶。我而家就去搵人。在你呢邊先送佢落去先。嗱，你記得呢邊翻轉頭搵我啊，唔翻嚟講啊，邊個嚟講啊，邊個就嘢。係啊。老實實，我唔怕拋低呢句話嘅。老實實，邊個唔翻轉頭嚟講，邊個就係狗。係我講嘅，係助理呢邊先送佢落去先，佢搵到契家佬過嚟再搵我。後邊仲有咁多等住連線嘅，冇必要為佢呢邊嘥咁多嘅時間啦。呢條係咪啊？大家呢邊係咪啊？嗱，老實實，為咗佢呢邊傷神係唔值得嘅。盡可能嘅呢邊嚟講啊，大家亦都呢邊啊穩定好情緒，好冇？嗱，福袋呢邊可以領一領先，我哋大家呢邊可以領一領，穩定好情緒先，好冇？我亦都唔怕佢嘅，老老實實，大家都係講道理嘅啫。我亦都相信嚟講啊，我哋呢邊嚟講係講道理嘅，亦都唔怕佢唔講道理嘅。呢個係法治嘅社會，係咪？每一個家人啊，嗱，關注呢邊點一點去領一領福袋啊！我哋盡可能嘅，亦都為我哋呢邊呢一個舉，我哋自己亦都係做自己認為心入邊啱嘅嘢，係咪？亦都好應該為我哋自己呢邊嚟講點一點讚，在座嘅每一位嘅家人啊，好唔好？亦都我哋呢邊啊，繼續歡迎下一個連線嘅家人上嚟，哦，一定要對得住我哋自己嘅良心啊！做任何嘢都好，呢個平台亦都睇住嘅。助理同我指接下個上嚟，係我哋亦都呢邊有熱情去歡迎一下，睇睇嚟講下一個呢邊有咩需要分享，睇睇嚟講佢係遇到啲咩事嘅，好冇？助理自己接上嚟，係，喂你好，喂梁哥啊，梁哥啊你好啊你好啊，你好，梁哥啊我就係你嘅粉絲嚟噶，我知你好有能力，我依家咧都遇到一件好麻煩嘅事。梁哥，我求下你幫下我啦！你如果唔幫我嘅話，我啲日子真係冇辦法再繼續過噶啦。你有咩咁唔怕講啊？大家呢邊，你既然都係我粉絲，大家都清楚嘅，我個為人係點，係咪？有事有你係遇到啲咩事嘅，或者同我哋呢邊先講一講，或者介紹下你自己先，好冇？大家亦都聽一聽住啊。好，我叫周明珠，梁哥，我叫周明珠，係我32歲噶啦，我有2個小朋友。我女咧阿丹丹係5歲嘅，細嗰個係仔，叫阿文仔係3歲。本身我哋一家4口咧，有兒女雙全啊嘛，係好幸福嘅。但係即喺年初嗰陣時，我老公咧佢就同我講話要出去打工，因為我有2個小朋友啊嘛，即係又出唔到去，佢哋咁細個，所以我咪同意佢去工地度打工。但係啊，佢年初到依家一次都冇翻到嚟。而且我打電話俾佢咧，佢又唔肯接喎，冇接啊！
冇接，我聯繫唔到佢啊，係啊，而且咧佢人冇翻到嚟係咪？而且佢好長時間都冇寄錢翻嚟啦。你話我帶住2個小朋友又冇辦法出去打工，我依家真係冇米落鑊噶啦，斷晒糧咁樣。我哋3仔乸喺屋企度等住佢翻嚟噶嘛，如果佢再唔翻嚟嘅話，我都唔知點過啦。人又搵唔到，依家又點算啊？梁哥，我想要求下你，即係可憐下我哋3仔乸啦，好唔好啊？呢邊嚟講啊，你講下先，唔好喊住先，好唔好？先唔好喊住先。針對你嘅情況啊，呢邊大家亦都有所了解嘅。大家呢邊可唔可以先安撫一下佢？我哋先將個加油打起身啦。老老實實，你嗱講下你唔好喊啊，因為畢竟平台比較敏感嘅。希望呢邊盡可能控制好自己情緒。依家嚟講，你咁嘅情況，你亦都盼住你老公翻嚟，即係你係聯繫唔上佢，甚至錢都冇打翻嚟㗎。係咪？係。你咁你老公係去咗邊度打工啊？定係話呢邊嚟講有冇人知道嚟講佢去咗邊度啊？你有冇了解過啊？佢話去打工嗰陣時係同我大伯哥即係同我大伯啦一齊去工地度嗰啲搭棚架嘅。搭棚架。係搭棚架咁，即係喺工地度做嘢噶嘛。咁一去到依家都冇翻到嚟。之前啊，佢個月都有寄錢翻嚟嘅，但係呢3個幾月啦，係嘛？佢人又聯繫唔到，錢又冇寄翻嚟，我而家真係冇晒辦法啦。喂，咁你都話你老公係跟住個大伯出去噶，咁你有冇問過你大伯呢邊究竟係點回事啊？係咪啊？嗱，每一位家人福袋係領一領先。咁既然佢呢邊嚟講係你老公跟佢出去嘅，肯定你大伯知道佢咩回事噶，係咪啊？你有冇問過？有啊，我有揾過佢啊。我前排咧，我大伯佢自己一個人翻到嚟，但係我老公佢冇翻嚟喎。冇翻嚟。我就問佢啊嘛，我話問佢我老公點解唔一齊翻嚟啊？我話你哋一齊打工噶喎，點解冇翻到嚟？大伯就同我講，佢係我老公啊，做嘢做得好，想賺多啲，所以話主動申請加班啊嘛。因為佢加班咧係可以1日頂3日嘅工資嘅，所以就話冇翻嚟。咁我當時佢咁樣講，我冇問咁多。你話梁哥依家都差唔多過年啦，係咪？佢應該都要翻嚟啦，但係我又聯繫唔到佢。去搵阿大伯咧，我問佢咩回事喎？我話問佢係咪？我大伯咧佢就話嗰個工地啊太過偏僻啦，佢啲信號唔好，叫我唔好急，我喺屋企等住就係咯。你話係咪？依家唔知要等到幾時，我真係等唔到啦。喂，咁老老實實啦，咁你有冇揾過你大伯呢邊聯繫過其他啲工友方面啊？佢呢邊聯繫唔到啫，咁其他工友呢邊嚟講，可唔可以聯繫到啊？我唔識得噶，我唔識得佢其他工友噶，我帶住2個小朋友，我都冇去揾過佢。所以阿梁哥，我依家真係冇晒辦法，我冇無奈，我淨係知道要上嚟求助你。我成日睇你直播，我知道你有咁嘅能力噶，你幫下我啦，好冇？梁哥，我諗諗先啊。喂，你個頭嚟講好似有人敲門喎。係啊，係咪我老公翻嚟啊？我開門先啦。我聽到啊，大家都有聽到，大家都聽。喂，冇事，你唔好話呢邊急住開，唔好急住開先。你講啊，你先嚟講呢邊睇睇，問下邊個嚟先，唔係話邊個開門嚟講呢邊你就係嘢噶吧？真係你自己一個人帶住2個小朋友，你要小心啲先得噶，有注意安全意識啊，明唔明啊？我問下佢先。係啊，唔好立亂開先得噶。出邊邊個敲門啊？係送快遞嘅快遞佬啊？唔係喎，冇喎，我冇買嘢喎。你邊個快遞㗎？我係順豐快遞㗎。你係咪宋嘉銀嘅老婆周明珠啊？係啊，我係周明珠啊，係我冇買嘢喎。係人哋寄俾你嘅快遞，話你老公仔留低俾你嘅嘢，你開門簽收一下啦。冇事，冇急，你冇急住先。大家呢邊聽落去佢把聲呢邊嚟講，會唔會有啲怪怪地啊？大家咧我硬係覺得嚟講嗰個把聲有啲怪怪地啊。佢話叫我開門簽收啊，楊哥。你講，大家呢邊亦都聽住嘅。嗱，在座嘅每一位家人咪有，你哋覺得嚟講應該開嘅打個1，唔應該嘅大家打個2啊。我硬係覺得呢個鐘送快遞嘅應該冇呢送到咁夜噶吧？而且嚟講，我聽佢呢邊講嘢把聲好似有啲怪怪地啊，有啲唔係好對路嘅感覺。再唔係講咧，阿明珠係嘛？明珠係，唔係啊，穩陣起見啦，你自己一個嚟。你究竟出唔出嚟簽收啊？我趕時間啊。你同佢講呢邊先，等佢先，你講啊。
你依家孤兒寡母呢邊嚟講喺度咧，冇個男人喺屋企，始終咧都係要有啲安全起見啦。你講啦，你嗌佢擺喺門口度先，擺喺門口度先。喂，阿哥哥仔啊，我唔該你放喺門口度啦，我依家咧唔方便簽收，你放喺門口度啦。咁好啦，咁我影張相就當你簽收，我就將個箱擺喺門口度。咁我走啦喎。好，得啦。明珠，兩哥，你睇呢邊嚟講，睇嗰邊走遠咗未？另外你門度有邊嚟講有冇嘢啊？你有冇貓眼或者共成啊？你可唔可以裝到嘅？有貓眼，我睇先啊。有啊。好，我睇先。你睇佢走未先？兩哥唔見有人喎，佢應該走咗啦。等多陣先，再等多陣先啊！確定下呢邊，等佢行完咗先，好冇？我亦都驚住嚟講呢邊啦，佢講就咁講啫，但係唔排除嚟講佢仲要踎住噶，好冇？嗱，在座嘅每一位家人啊，福袋呢邊可以靚一靚啦。畢竟嚟講，考慮到明珠依家佢屋企咁嘅情況，佢老公唔喺度，係咪？唯一一個嚟講，男人唔喺度嘅，三更半夜依家嚟講佢送快遞。如果嚟講你開門呢邊係簽收啦，老老實實啦係好唔安全噶，大家亦都一定要有咁嘅意識啊！每一個家人都好，如果屋企係冇男人嘅情況下，自己一個帶住小朋友嘅，係會有危險噶，呢個一定要自己有呢個安全意識，聽到冇？聽明白未？聽清楚，聽明白啊！大家呢邊聽到嘅，大家將個一打起身，自己知道好，亦都要告知聲你自己身邊嘅朋友啊，一定要注意提醒呢樣嘢，自己係女士啊，屋企嚟講係啊，聽到冇？呢邊每一個家人一定要記住呢樣嘢，應該差唔多啦吧？你講，你靜雞雞呢邊嚟講啊，慢慢呢邊開啊，睇下嚟講乜嘢？係啊，一定要注意安全啊，先裝一裝，睇清楚先。而下呢邊嚟講啊，即刻攞到即時呢邊拉翻入嚟，將呢樣嘢拉入嚟啊！好，你先睇睇先啊，攞入嚟先。咁啊，呢邊嚟講，攞咗入嚟未啊？開咗啦。你攞入嚟先，啊！另外嚟講呢邊啦，你講啊唔使急啊，攞咗入嚟未？你攞咗入嚟未？閂翻道門。入咗啦。攞咗入嚟呢邊嚟講，閂翻道門。你講啊，你依家嚟講開睇睇嚟講咩嘢先？你打開嚟講睇下咩嚟嘅？啊？兩個係一個快遞嚟嘅喎，唔通係我老公入？係咪我老公啲嘢啊？你先打開呢邊睇睇先。我睇睇先啊！我而家打開。咩嚟啊？有冇睇到入邊咩嚟啊？兩哥啊，嗰啲快遞入邊係我老公之前着嘅衫啊、褲啊，同埋條腰帶喎。仲有條底帶都有喎。咩話？入邊嚟講嗰啲嚟講係你老公嘅衫、褲、係啊、腰帶、底褲。係啊，我呢啲我認得噶。唔係喎，你確定啊？你確定嚟講呢啲係你老公嘅嘢喎？真係知道喎？呢邊嚟講啊，你有冇認錯啊？冇錯啊，梁哥冇錯啊，因為全部都係我老公噶，佢即係佢出門之前咧，我新買噶，我叫佢換洗可以着噶嘛，仲有條腰帶啊，係啊，或者講啊，你仔細你講啊呢邊你睇睇先啊，你另外呢邊嚟講仔細啲再炒一炒睇嚟講，仲有冇其他啲咩嘢啊？或者係再炒先。好，我再炒一炒。咦？點啊？咦？兩哥啊，個快遞盒入邊有張紙條喎。有張紙啊？你講啊呢邊嚟講啊，你方唔方便呢邊嚟講影過嚟俾我睇一睇嗰張紙嚟講下啲係有冇寫字㗎？有啊，我影俾你睇啊，我影俾你睇。你影過嚟俾我先啊！大家亦都唔好急住啊！依家嚟講啊，三更半夜有人送快遞過嚟嘅，而且嚟講呢個快遞入邊裝嘅係佢老公啲衫、褲、腰帶同埋底褲，而且嚟講啊，亦都周明珠確認過係佢老公嘅嘢。另外嚟講，依家亦都抄到嚟講有張紙，呢張紙係乜嘢嘢？你講啊，你發得過嚟啊嘛？發咗俾你噶啦，我發咗俾你噶啦。我睇睇先啊，佢有留到字俾你喎。嗱，或者講緊呢邊阿明珠啊，方唔方便呢邊嚟講？我呢邊同大家講一講啊，呢個紙入邊嘅內容啊。可以。嗱，大家呢邊嚟講，想唔想呢邊睇一睇或者聽一聽？係啊，佢老公呢邊點解會寄咗衫褲啊、底褲啊呢啲翻嚟，而且仲留張字條，點解仲要寫埋呢啲咁嘅嘢？
或者講緊呢邊，我等大家呢邊聽一聽啊，好冇？在座嘅每一位嘉賓啊，要呢邊嚟講要聽嘅，一齊將佢一打起身啊！我都冇諗到嚟講，你老公竟然咁過分嘅，留埋啲咁嘅字過嚟。嗱，我讀一讀大家呢邊聽一聽啊，希望呢邊嚟講嘅未關注未點嘅先點一點，點住讚呢邊嚟講嘅聽一聽。喂，你老公都真係過分喎！嗱，我讀一讀啊，阿明珠係嘛？明珠，你好，係，唔係，佢信入邊呢邊嚟講咁寫，唔係你呢邊嚟講啊，我嗌你，唔係我嗌你啊，好，我知。明珠啊，你好啊，我係宋金銀嚟講依家嘅老婆，嗱，我之所以呢邊嚟講將宋金銀嚟講嘅嘢去寄翻俾你，我係想同你講，依家我同宋金銀嚟講已經出咗國啦，唔喺呢邊國內。宋金銀嚟講依家係我嘅男人，你唔好再搵佢啊！你要帶住你哋自己嘅小朋友過就係啦。以後你哋千祈呢邊嚟講唔好再聯繫，你自己再搵個人呢邊嫁咗佢就係啦。宋金銀佢永遠都唔會再翻嚟噶啦。唔係㗎，梁哥啊，梁哥點會咁㗎？做咩我聽落嗰啲，佢冇署名㗎，但係嚟講呢個信呢個紙入邊嘅內容係令我呢邊嚟講啊覺得你老公似係出邊有人喎。大家你話係咪啊？而且嚟講啊，似係呢邊嚟講係呢個二奶寫翻嚟嘅一張嘢，係寫翻嚟嘅留言，係留到嚟講呢邊寫到嚟，佢依家係威，佢依家嚟講啊係示威向你示威喎。大家都聽到啊，你哋話係咪先？老老實實㗎，我哋聽到㗎。依家嚟講嘅係對方呢邊要過嚟示威啊嘛，係咪？喂，真係佢幾離譜㗎喎！點會咁㗎？我老公佢竟然出邊有咗第二個，佢居然變迷心，我真係估唔到佢咁樣㗎，我唔信㗎，我唔信㗎。我哋兩公婆啲感情好好㗎，我哋兩個小朋友，佢點可以做埋啲對唔住我嘅事啊？梁哥啊，其實當時我同佢喺埋一齊嗰陣時，我阿爸阿媽係好反對嘅，佢哋唔俾我遠嫁㗎。都寫到講嘅唔似假喎，你老公啲嘢都寄到翻嚟啦，有假咩呢樣嘢？我知啊，但係我當時為佢付出咗好多㗎，我嫁過嚟好多公里嘅，幾百公里，我阿爸阿媽係唔同意㗎。我為咗佢同埋外家都斷晒關係，我真係估唔到佢依家居然拋低咗我啊，梁哥，你要幫我做主啊，梁哥。究竟咩回事啊？你係呢邊唔願意相信嚟講，你老公呢邊做到咁絕，你唔相信佢出邊有二奶，定係話嚟講呢邊你唔能夠接受現實啫？我唔信啊，我唔信噶。反正我覺得呢邊嚟講啊，係一定要揾你老公呢邊確認下啦。就算嚟講你老公呢邊嚟講啊，確認唔到啊，揾佢屋企人呢邊確認下係肯定要噶吧？大家你話係咪？老實一樣嘅，究竟呢樣嘢真定假？老實。但係如果你老公選擇帶得嚟講呢個女人啊，去到嚟講啊，國外去到海外呢邊嘅生活嘅，咁我相信佢屋企人應該會知道噶吧？係咪？佢屋企呢邊嚟講啊，佢屋企嗰邊嚟講，除咗你呢邊嚟講啊大伯之外，仲有冇其他人啊？佢嘅父母咧已經唔喺度噶啦，佢仲有一個家姐同埋我個大伯咯，嗰啲就三姐弟。咁嘅情況，真係有啲奇怪喎。如果喂，咩有人敲門嘅？喂，係啊，又有人敲門咯。啱啱嚟講呢邊你個送快遞嘅呢邊敲門，依家嚟講又邊個敲門啊？喂，你講啊，嗱，老老實實呢邊嚟講，你先嚟講問清楚先啊，問清楚先。咁多嚟講，邊個嚟啊？邊個啊？邊個敲門啊？阿姐啊，開門啦，快啲！阿姐，開門啦！梁哥啊，邊個啊？係我大姑姐啊，我開門先啦，我大姑姐嚟㗎。識㗎係嘛？係識嘅先好開啊，唔係識嘅唔好立亂開喎。大姑姐，你點解咁晏嘅嚇？好凍。入嚟。哎呀，明珠啊，今日冇事過嚟睇下你。你做咩啊你？眼紅紅嘅，你做乜嘢喊啊？喊嚟啊？唔係啊，大姑姐，我依家唔想做人啊，我唔想做人啊。你做乜嘢咁諗唔開啊？係咪有人恰你啊？大姐同你做主，邊個恰你啊？唔係其他人啊，係你個忘恩負義嘅細佬啊，宋金銀啊。宋金銀，佢又做乜嘢啊？
你睇佢由舊年出嚟打工到依家都冇翻到嚟，但係佢一拋低我哋三仔啦，佢同其他人走佬啊！你誤會佢啦係嘛？冇啊，大姑姐，我冇誤會佢啊。嗱呢度啊，你睇啊，呢度係佢出邊嗰啲女人啊，將佢啲嘢都寄晒翻嚟啊！你睇，嗱你自己睇啦，呢啲全部都佢啲嘢啊，衫啊褲啊，皮帶啊鞋啊褲頭啊，又真係似喎。嗱，仲有一封信啊，係啊，係佢出邊嗰女人寫噶，佢拋低我哋三個出咗國啦，家姐。佢同其他女人出咗國唔要我哋啊！你話我哋三仔啦點過啊？如果咁樣聽落去，好似好似講，宋金人呢個死衰仔啊！真係啊！你真係，哎呀真係，真係撞良田冇良心嘅真係。明珠啊，你唔好喊先，你唔好喊先吓。估唔到衰仔吓，做出啲咁嘅事嘅。呢啲咁嘅男人，我哋唔要佢啊！你唔好喊啊！明珠唔好喊啊！就等死喺出邊係啊！既然佢咁嚟辜負你，唔好理佢大姐嚟照顧你實在唔得。你將個丹丹咧，你交俾我嚟養啦，好唔好啊？兩個細蚊仔都我嚟養啦。以後咧，我就係兩家人，你放心啦。有大姐幫你噶咩事都唔會有噶你唔好喊啦唔係啊，大姑姐，交俾我啦唔係大姑姐，咁點好意思啊？呢排啊，你一直都幫我湊住個仔，我點好意思仲叫你幫我湊埋個丹丹呢？大姑姐，不如咁啊，你俾我1萬蚊啦，我依家一分錢都冇啦，我要出去搵你細佬搵翻嚟啊！呢兩個小朋友都係要麻煩你幫我睇下先噶啦。哎呀，你真係明珠啊！你係咪傻啊？你搵乜嘢搵啊？佢喺出邊有女人仲帶咗出國去，你去邊度搵先得噶？咁嘅男人啊，唔值得你去搵噶。你聽人大姐講邊度都唔好去，就嚟屋企係嘛？以後咧，我當你親阿妹咁樣。大家將個正能量呢邊先打身守住落嚟。關注講下啦，關注未點先點一點先。啱啱咧燉咗雞湯啊！你先飲咗雞湯先啦，啱趁熱飲啊，維飲啊，人咧我飲唔落啊，大姑姐我飲唔落，我飲唔落，你擺喺度先啦，我求下你啦，好唔好？你幫我睇住兩個小朋友，你借啲錢俾我啊，我而家就想搵到你嘅細佬啊，我要同佢講清講楚先得噶。聽阿大姐講啦，冇喊啦，好啦，真係，你去邊度搵先得噶？搵到又可以點樣啊？你快聽話啦以後咧我嚟同大姐同你一齊照顧兩個細路仔，好唔好？哎呀，講起身，我驚我仲喺個鑊嘅唔住啊！我驚個鑊乾咗啊！明珠，你唔好喊你冷靜下先，好唔好我翻去先我翻去先。好啦，你慢慢行啊，大姑姐，你慢慢行啊。好。兩哥，你話我而家點算啊？我而家就想搵翻我老公，但係我大姑姐佢又唔俾我去搵。你大姑姐確定呢邊走咗啦？走咗啦，佢走咗啦。你講你先，唔好急住先，唔好急住先。嗱，大家呢邊先將波冷靜，呢邊打起身啦，先打出嚟。明珠啊，我知嚟講你而家好急，你好想嚟講搵你老公嘅確認嚟講佢究竟嚟講有冇呢回事，係咪？但係嚟講呢邊啦，即係你講啦。我硬係覺得嚟講有邊方面呢邊嚟講有啲唔係好對路啊！直播間呢邊所有家人呢邊嚟講都提示咗我，佢話你大姑姐呢邊係有問題存在嘅。係啊，你或者講啦，大姑姐，或者你容許我呢邊嚟講先調查下先，好冇？嗱，在座嘅每一位家人我唔知嚟講大家呢邊係點嘅態度，你哋係咪真係覺得呢邊嚟講嘅大姑姐呢邊係有問題嘅？如果係有嘅，大家將佢一打起身。呢個關注未點嘅先點一點先未點嘅快啲嚟講點一點。係盡可能呢邊嚟講亮一亮個燈牌留翻落嚟嘅，表個態。即係你講啊，唔單單嚟講係我而係大家都覺得你大姑姐係有問題噶，或者講啊，我或者問一問佢先，我睇嚟講能唔能夠喺佢身上呢邊攞到啲咩線索或者佢呢邊可能係知道你老公呢邊嘅錢究竟嚟講去邊度嘅，你可唔可以將佢電話俾我？可以嘛？
好，亮哥，我聽晒你嘅，可以冇問題。我大姑姐佢叫宋花開，我將佢號碼發俾你啊。你發過嚟俾我先啊！你唔使急住嘅呢邊嚟講啊，冇呢邊嚟講啊，你依家講嘅情況，你千祈唔好輕舉喺網度。聽我一句勸，等我問清楚先，聽到冇？好，我發咗俾你噶啦。OK， 送花開係嘛？係送花開。OK， 我呢邊嚟講，我先掹掹低啊！大家呢邊一齊，呢邊亦都掹掹低。另外嗰個湯呢邊嚟講啊，大家呢邊都話啦，冇掂冇飲。好，我冇飲，放喺度嘅，冇飲。萬一呢邊嚟講啊，因為真係噶，人心呢樣嘢係好難測嘅，而且嚟講啊，佢啱先有提到有樣嘢，我梗係覺得唔係對路。包括呢個湯都好啦，盡可能呢邊冇飲住先啊。好。我呢邊俾電話，你喺直播間先聽住先，或者嚟講呢邊等一等。好。助理去上一上個福袋俾大家呢邊，去領一領住先，因為我希望呢邊大家呢邊關注到嘅，亦都能夠呢邊嚟講通過福袋為自己點一點亮個燈牌啊，或者呢邊嚟講嘅亦都俾一俾個心心呢邊嚟講嘅支持一下。總之嚟講，我就覺得佢大姑姐有邊方面嚟講唔係好對路，老老實實啊。但係我亦都唔係呢邊嚟講好確定啊，或者呢邊我再打個電話睇一睇。係啊，大家福袋呢邊領咗先，領咗福袋嘅呢邊嚟講，大家繼續呢邊點一點讚啊，守住落嚟啊，好聽。得，你同我加強直播一房一場就 OK 啦，我俾電話吧。通咗。喂，你好。喂，你好，邊位？請問係咪送花開宋女士啊？我係啊，你係邊個喎？關你咩事啊？就咁嘅，你好啊，呢邊嚟講啊，宋女士。我呢邊嚟講係抖音平台呢邊嚟講嘅一個情感嘅直播間啊，我係個主播啊，大家都叫我呢邊啊亮哥嘅，亮哥仔都有呢邊啊。咁啊啱，我呢邊咧亦都係開播呢邊係接到啊有一位叫做係周明珠嘅女士啊，佢應該叫你大姑啊，應該係你第新抱吧，周明珠係咪？係啊，佢係我新抱嘅弟婦啊。佢呢邊啱先就連線過嚟揾到我咧，就話嚟講你細佬呢邊出去打工都快1年啦，依家嚟講冇任何消息喎，即係我想問一問啊，你哋係做家姐嘅，你知唔知你細佬嘅情況究竟係點啊？你知唔知個去向係點？你話你係情感主播係嘛？係啊，我唔知嚟講你有冇玩開抖音嘅，或者呢邊嚟講你可以打開抖音啊，我通過連接啲發俾你，可以入嚟確定下，我唔係呃你㗎，我呢邊嚟講冇必要呃你啊。係啊。咁啊，咁你發過嚟啊。好凍，好，你發過嚟啦吓。連接呢邊我哋呢邊嚟講發過嚟啊，你點開呢個連接嚟講啊，打開抖音就可以入到嚟揾到我哋噶啦，好冇？嗱，同時間大家呢邊我哋一齊將歡迎打起身啊！嗱，我依家發過嚟俾你。佢點啊？如果嚟講呢邊啊，送花開女士啊，你有冇入到嚟嘅？如果入到嚟呢邊嚟講啊，嗱，你講啊，方便嘅呢邊嚟講啊，申請呢邊連一年啦，我嗌助理自己接你上嚟先，係啊，有冇？阿助理有啊，有幫我呢邊接上嚟，大家我哋嘅呢邊熱情啲啊，亦都係歡迎一下阿送花開女士，同一接上嚟，宋女士。喂，係呢度係嘛？係啊，你好啊，我見到你啦，歡迎你啊，着住黑色衫噶嘛，係嘛？係啊，你好啊，歡迎你啊，都幾靚仔嘅喎，吓。多謝，你睇得過眼就得啦，最緊要你睇得開心嘅啫。係啊，你哋做啲主播都係咁，都幾靚仔嘅。你頭先講，哎呀，你講我個細佬係咪啊？係宋金敏係咪啊？係啊，你知唔知佢呢邊嚟講係點嘅情況啊？你知道有幾多？哎呀，冇話你啦，真係呢個咁嘅細佬啊，真係激到我啊，肺都歪埋啊，嘴都歪又唔係肺歪啊，哎呀，真係，哎呀，冇鬼用嘅真係，就係話男人真係冇個好人啊，真係啊，唔好話我細佬都係咁話，真係，你話真係對唔住我弟婦咯。咁你究竟呢邊你細佬係點嘅情況啊？我聽你咁講啊，似佢係跟人哋走佬啊？哎呀，阿亮哥係咪啊？其實咧呢件事都係怪我啦，真係。點解怪你咧？哎呀，亮哥，我同你講個心理說話啦。我呢個細佬咧，真係一啲都唔生性噶。你話啦，你話娶個老婆咁靚女係咪啊？又有2個細蚊仔，一仔一女，你話加埋一個好字係咪啊？佢硬係就話要出去打工啊！哎呀，後嚟我先打聽到原
原來喺出邊有提過，出邊同嗰個咩 KTV 嗰啲咁嘅人啊，KTV，哎呀，即係唱歌嗰啲地方啊，我勸都勸唔掂啊，你唔知道啊？舊年嘅事嚟噶，舊年過完年，哎呀，我瞞住我個弟婦噶咋，係嘛？你話啦，佢話我瞞住話出去打工，哎呀，其實就係同人走咗去啊，你都唔知道，跟住嗰個女人走咗去啊，哎呀，我當時為咗5晚唔等我弟婦懷疑係咪啊？我仲將我仲有另外一個細佬都呃埋過去，點知去到去工地。真係你話啦，呃咗我個另外一個細佬過去，哇！工地就得我另外一個細佬，佢叫宋富貴嘅，佢咧就喺度工地做嘢，點知個衰嘅金銀咧帶住個女人走咗去啦哎呀！而家咪年底嘅，阿富貴又翻咗嚟啦我咪問佢啦，我話你個細佬咧？跟住佢就話唔知道喎，佢話唔喺工地做嘢啊！你話啦，擺明就係你走咗去邊度啦，同個女人啊！你話係咪先啊？唉，呢個位置有啲奇怪啊！谷氣係啊！咁你其實呢邊嚟講啊，你作為佢家姐，你有冇揾過佢㗎？哎呀，梗係揾啦！我點可以唔揾呢？我呢個做家姐嘅係咪啊？哎呀，我就問佢，我話你做乜嘢搞咁多嘢？好好地嘅生活你唔過係嘛？同啲出邊嗰啲唔三唔四嘅女人搞埋一齊係咪啊？你話我咁話佢有冇錯啊？佢就鬧我話我呢個做家姐嘅唔好理佢咁多喎，話佢成年啦係咪啊？佢已經係大人嚟噶啦佢仲話呢個女人好有錢嘅，話到時咧就帶佢去泰國定居啊，自此有佢大把銀紙使，我咪鬧佢咯。哎呀，我鬧2句咋，2句咋，cut 咗我電話即刻拉黑埋啊！我而家搵唔到佢噶，真係。哎呀，咁其實講真啦，你亦都知道咁多嘢噶，點解你唔老實呢邊同你第三鋪呢邊講呢個咁嘅情況咧？係咪啊？嗱，大家福袋呢邊未領嘅都去領一領先，一齊呢邊我哋將個點讚呢邊往20萬衝一衝點一點起身，我都唔希望呢邊嚟講能夠繼續呢邊去了解多啲嘅情況難得嚟講，宋女士呢邊亦都嚟到嘅。咁其實你知道咁嘅情況，你點解唔同佢實情呢邊同佢講清楚咧？梁哥啊，我唔係話點，我係意思咧，你知唔知啊？我係驚啊，你知唔知啊？我唔敢話俾佢知啊。你話啦，如果俾我弟婦知道，你話佢帶住2個細蚊仔，點樣生存落去啊？受打擊噶嘛。所以我而家咪又係成日經常咪照顧住佢哋咯。點知屋企你都唔知頭先我講咪死女人唔正式唔要面噶，居然將金銀嗰啲衫褲嗰啲全部寄咗翻嚟啊！你話哎呀，既然咁冇辦法啦，我諗住等佢咧斷咗個諗法佢先咯，唔好等佢有期望咯。哎呀，梁哥啊，我唔怕話你知啊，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啦？既然你做呢啲情感主播，我知你呢把口肯定好叻嘅，你肯定有辦法嘅。咁你希望你咁其實講真啦，阿宋女士，你係呢邊嚟講係希望我呢邊能夠幫你啲乜嘢？老老實實，你唔怕講啊？我哋大家都想聽一聽嘅，係咪？依家直播間呢邊亦都有好多家人亦都聽住嘅，亦都希望呢邊嚟講亦都為阿明珠呢邊做啲嘢嘅。講真，你需要我呢邊做啲乜嘢？你即管講。梁哥係咁樣嘅，我希望你咧，你可唔可以幫我勸我弟婦叫佢咧，哎呀，唔好再出去話要搵我嗰個細佬啦，冇用噶，搵到有乜嘢用啊？你話係嘛？個心都變咗啦，而且嗰個衰仔而家去咗泰國邊有咁容易搵噶？哎呀，叫我弟婦就唔好再搞震咯，咁樣搞法，我到時驚佢真係受傷係嘛？到時唔出咗咩事點算啊？我以後咧最多當佢親阿妹咁樣，我幫佢照顧2個細蚊仔一齊係嘛？嗱你係一個主播係咪啊？你肯定經常有遇到呢啲咁嘅事情，肯定識解決噶啦。你肯定好講得嘢噶，你又幫我勸阿明珠啦，你叫佢咧唔好有呢咁嘅心思話去搵我幫佢照顧2個細路仔係嘛？
係我個衰細佬咧，對佢唔住，我哋宋家對佢唔住，我呢個大姑做大姑姐嘅係咪啊？做阿姐嘅，我嚟帶。咁啊，講真呢邊啊，我相信大家呢邊都能夠感受到啊，係宋花開呢邊嚟講啊，作為明珠嘅大姑姐啊，呢邊嚟講啊，我都睇得出嚟講你嘅良苦用心。我覺得嚟講啊，呢邊啊，大家呢邊你覺得呢邊啊，宋花開女士好唔好？好嘅呢邊嚟講，大家表個態啊，好嘅係好心嘅，一齊呢邊啊，將個心心飄一飄起身，好嘅，我哋打一打出嚟，真係噶老老實實。我聽你講咗咁多啊，你亦都好為佢呢邊考慮，亦都擔心嚟講，佢依家如果真係呢邊去講啊，佢揾其實揾佢都冇用啦。走去泰國公園係咪？周居勞動呢邊仲有佢講，佢仲有2個小朋友喺度噶。萬一出咗啲咩嘢，係咪啊？咁小朋友呢邊亦都係啦，係咪？冇錯啦，我理解嘅。講真，咁啦。如果方便嘅呢邊嚟講，我呢邊嚟講加個好友或者嘢啦，好嘛？我依家同佢做好，哎呀，多謝你啊，真係啊，梁哥，你啊真係好正能量、好熱心嘅人啊吓，我加你，加。我哋嚟講啊，大家呢邊都係願意幫你嘅，都知道嚟講你係出於好心，都唔希望呢邊嚟講佢做咩傻事，或者嚟講啊繼續呢邊去做呢樣嘢，明知嚟講嘅係碰牆仲要撞埋去，亦都嚟講吃力不討好噶，老老實實。冇辦法啦，我做大家姐噶。宋女士，講下呢邊嚟講啊，大概情況呢邊了解過噶啦，等陣間如果方便呢邊嚟講啊，我呢邊再聯繫下。我呢邊好，我同阿明珠再溝通下。好，唔該晒啊。唔使客氣，應該嘅。係啊，阿助理，你講啊。幫我呢邊嚟講揾一揾啊，將阿明珠呢邊同我拉上嚟先，好冇？嗱，每一位家呢邊點咗關注一家人啊，我亦都見到啊，好開心呢邊大家亦都嚟到，我哋相信嚟講大家都願意希望，亦都嚟講啊呢邊勸一勸阿明珠。係咪？如果佢老公真係呢邊背住佢出邊有人嘅情況下嚟講，強扭嘅瓜係唔甜嘅，冇乜必要啊，老老實實係咪？嗱，呢邊福袋嘅，大家都要靚一靚啊！希望每一個關注到嘅家人都能夠為自己呢邊點一亮嘅燈牌，能夠嚟講一齊將呢份心我哋點一點出嚟，去俾到明珠啊！助理同我接上嚟，將阿明珠呢邊係啊，阿明珠啊，明珠，喂，梁哥喺度，你應該啱先都有聽到吧？我同你大姑姐呢邊亦都有傾過，佢亦都講到明啊，你老公真係出邊有咗人，佢亦都同你大姑姐依家嚟講斷咗姐弟關係噶啦。我聽你呢個大姑咧，講真個心底呢邊係唔錯噶，佢亦都勸我啦，嗌你呢邊，嗌我呢邊勸你就真係唔好搵你老公啊。梁哥啊，我頭先聽到晒啊，你唔好勸我啦，我真係接受唔到啊，我一定要搵到我老公啊！我依家就準備去我大姑姐屋企。將我個女都送埋佢屋企度，叫佢幫我睇住。我同你講啊，就算去到國外，開到天涯海角都好，我都要刮佢出嚟啊！哎呀，你睇下依家嚟講咩鐘數啦，明珠啊，去邊嘢我去啊？你冷靜啲先啦，真係。大家呢邊，我哋一齊先打波冷靜出嚟先。你冇話法，明珠啊，我已經話過你噶啦，你依家咁嘅情緒做任何決定都係錯噶，聽到未啊？你冷靜啲先得噶。你老公呢邊如果真係出邊有人咧，你搵佢有咩用啫？佢個心已經變咗，你搵到佢都冇用啦。佢係真心呢邊識諗嘅，根本就唔會跟人去扯啦，係嘛？你冷靜落嚟先，係咪啊？再講依家天口咁凍啊，你走咗去呢邊嚟講，小朋友邊個睇啊？泰國啊，你知唔知泰國係邊度啊？過大海嘅要，係咪啊？你要明白先得噶。你咁嘅樣嘅諗法，你係唔實際嘅，知唔知啊？唉，真係，反正你聽住啫，好冇？反正呢件事嚟講嘅，你聽我呢邊意見就係啦，聽我哋大家呢邊意見，你冷靜落嚟，呢件事我哋幫你解決就係啦，好冇？啊，係，好啦，聽我哋講。喂，係咪邊個俾電話你啊？我聽到你嗰邊嚟講。唔係，係一條短信啊，係條短信啊。短信？係我老公發過嚟噶。你老公短信？係。你睇睇嚟講呢邊，你老公發咩短信俾你嘅？吓？我睇下先，梁哥，我真係倒唔落，做乜嘢啊？唔好喊啊！喂，你做咩啫？你發過嚟先，你唔好喊住先。我叫乜嘢啊？吓，你發過嚟俾我睇下先。哎呀，真係喊乜嘢啫？做咩啊？你老公發信息俾你，唔係應該開心先係嘅？做咩啊？你睇到啲乜嘢啊？啊，你發俾我。哎，真。你睇下先啦，我發咗俾你噶啦，我真係讀唔落啊！嗱，我希望呢邊嚟講，你盡可能呢邊冷靜落嚟啊！
嗱，大家呢邊我哋先將個心心呢邊嚟講，呢邊俾到呢邊嚟講啊。阿明珠先，冇嘅都好，我哋將個加油打大聲，無論發生咩事都好，萬大事都有我哋喺度啊！吓，你冷靜啲，唔好喊住，吓，我睇下啊。哇，你個老公係真係嗱，我或者呢邊讀一讀出嚟啊，大家呢邊亦都聽一聽住先好冇？大家呢邊聽一聽住啊，係呢邊點嚟讚讚，呢邊聽住先。嗱，呢度呢邊嚟講信息內容係講嘅，啊，佢老公呢發過嚟，佢話老婆啊，好對唔住你啊，原諒我呢邊嚟講啊，不辭而別。以後你同小朋友呢邊嚟講好好地生活啦，就唔好再搵我啦。我咧已經嚟講有咗第二個啦，我哋亦都已經到咗泰國，我哋過得好幸福依家。唉，明珠啊，其實講真啦，我都好感激嚟講啊，你為我呢邊生咗2個小朋友嘅。但係我依家亦都遇到咗嚟講我人生入邊嘅真愛啊。咁小朋友呢度嚟講，只能夠拜託你啦。啊，你有咩需要呢邊嚟講就搵我大哥阿大姐啊，佢哋咧就會一定會幫你噶啦。另外講啦，你如果係有合適嘅，你就呢邊嚟講嫁啦吓，唔好等我啦。我真係希望嚟講你真心呢邊過得幸福噶，啊，我唔會再翻去噶啦。你曾經嘅老公送金銀，哎，梁哥啊，你話佢送金銀，佢真係唔係人嚟嘅，佢居然咁樣對我，真係慢咗。我當時慢咗，我先跟咗佢啊，浪費我咗一片真心啊！就係講真啊，呢邊大家有冇聽到啊？呢邊嚟講啊，宋金恩佢老公居然發啲咁嘅嘢出嚟噶，電話唔聽，淨係發個信息。哎呀，真係呢啲咁嘅人。梁哥啊，梁哥，我依家一刻都等唔到啦，我一定要馬上搵到佢啊！我同佢當面講清講楚啊！梁哥，你唔好勸我啦，你唔好勸我要去搵佢啊！你唔好喊啊！你冷靜啲先好唔好啊？啊，我覺得呢條短信嚟講有問題噶，大家你話係咪？嗱，大家覺得嚟講呢個短信有冇問題啊？覺得有問題嘅，大家將佢一呢邊打大聲，好冇？呢邊嚟講啊，你哋覺得有冇問題先？點解呢個鐘數嚟講，突然之間呢邊有信息，仲要講呢邊？喂，好奇怪嘅，阿明珠啊，明珠，係點解你個頭嚟講？點解咁？你成晚呢邊嚟講咁多事嘅喂？吓，依家嚟講，我聽你嗰邊又有人敲門嘅，做乜嘢啊？你咁又係問下先啊？你問下邊個先？哎呀，真係咁多人敲你門嘅，好奇怪嘅。邊個啊？出邊邊個喺度敲門啊？明珠啊，明珠係我啊，係大哥啊，我嚟睇下你啊，你快啲開門啦！哎呀，出邊都幾凍下嘅，今晚啊，真係，快啲開門啦！你等陣先啊，等陣先，我依家開。大哥，即係大伯。大伯，你點會過咗嚟嘅咁晏咯？係咪出邊咁凍？咁我咧，我就係話今日太凍啦，諗住過嚟探下你，同埋睇下細蚊仔。嗱，我帶咗啲靚嘢過嚟俾你哋食啊！咁你知噶，細佬金咁啊，一直都冇翻過嚟，我就驚你哋屋企啊米缸都見底噶啦。嗱，順便咧攞咗啲柴米油鹽啊，同埋肉啊過嚟啊！嗱，你等我入去啊，等我入去。我入嚟先啦，多謝你啊，大伯，多謝你啊。好啊，哎呀，一搵攞咁多嘢幾重下噶啦。你放喺嗰度啦，嗱，你放喺嗰度，你幫我放喺嗰度啦。哦，好。大哥，我斟杯水俾你飲啊，你坐下先啊。唔使，哎，唔使飲水噶啦。唔使啊。你過嚟啊，你過嚟，你坐低，我有嘢同你講啊。有咩啊？講乜嘢？嗱，你坐啦。其實咧，有啲說話即係，唉，大哥想勸下你啊。大伯，你唔使講啦，你唔好勸我啦，我一定揾到你嘅細佬啊，一定揾呢個忘一悔嘅衰人嚟噶。喂，哎呀，明珠，你唔好去啊！你知你唔去得噶，你想點去啊？唔通你騎馬過海咩？真係嗰度太遠啦，你人不生地不熟，你走去嗰度邊揾到佢啫？嗱，你唔好喊，我剛先我聽家姐講過噶啦。哎呀，個死人啊，咁啊，佢咧係同一個歌廳嘅嗰啲妹仔啊，你話咧，你知嗰啲做咩噶？做都唔知係咪做老鬼嗰啲，走去泰國噶啦。你話啦？咁唔爭氣嘅，哇！屋企有個咁好嘅老婆唔要係嘛？同啲咁嘅女人走咗去喎，你話逼到我啊！嗱，明珠，你唔好再揾佢啦！我係佢阿哥啊，我都咁憎佢啊！呢啲咁嘅渣男啊，唔抵得你爭佢啊！係啊，大哥，你唔好講啦，我依家真係好憎佢啊！
諗起佢咁樣做法，我真係好火滾啊！你話係嘛？我為咗佢啊，同外家都斷晒關係。依家咧將我掉低同埋個仔女都唔要啦，佢同第二個走咗佬啊！大哥，我同你講，就算去到天涯海角，我都要刮到佢，最多咪大家攬住一齊死咯！哎，明珠你講咩啊？你真係傻妹嚟嘅，咩同歸於盡啫？佢係佢，你係你噶嘛，係嘛？一係一，二係二，佢咁絕情啊！但係你咧，你要諗下，你仲有2個仔女噶嘛，係咪？你就算唔戥自己諗啊，你都要為佢哋諗啦。嗱，阿哥咧就覺得，既然佢係變咗心噶啦，你就唔好再去揾佢，因為咁啦。我今晚咧過嚟，我都係想同你表個態嘅，即係你哋2個嘅仔女，我可以幫你睇住嘅。咁我哋都仲係一家人噶嘛。爸爸，我有你呢句說話，我真係好多謝你啊！但係我唔可以再麻煩你噶啦，我而家就去揾佢。你如果要幫我嘅話，你就幫我睇住2個小朋友啦。我而家就去啦，我走先啦。而家大伯，唔走啦，明珠，喂，唔走得，你唔走得，唔係你唔走得，你聽我噶啦，你聽我噶。你做乜嘢？得啦，你放開我啊！喂，你放開我，你做咩攬住我？你放開我先啊！嗱，明珠，我同你講，你冷靜，你冇喐。嗱，你聽我講啊！大家將個正能量帶出先。佢唔係人嚟噶，佢唔愛你，但係我愛你噶嘛。嗱。你都知啦，你阿嫂啊跟人哋走咗幾年噶啦，我又冇老婆。其實咧，我一早就好中意你噶，我真係好羨慕阿根銀啊。佢啊，你話佢究竟做過咩事啊？點解佢可以娶到你一個咁好嘅老婆啊？係嘛？哎呀，其實咧，我一直係好中意你噶啦。嗱，今晚我哋就喺埋一齊，你唔好走啦，你唔好走，你跟咗我，只要你跟咗我，以後我一定會好好地對住你噶，我仲會好好地幫你照顧你個細蚊仔。明珠，嚟啊！你冇追殺啊！真係今晚你係都要佔住我嘅人啊！你放開我，我哋冇可能嘅，你放開我先啦！咩冇可能啊嚇！我唔會放你走嘅。嗱，我總之咧，我真係候住你好耐啦。無論如何都好，今晚啊，我一定要令到你變成我個女人。喂，黐線啊！真係呢個大話真係。如果你真係自己一個人走咗去，哎呀！帶住2個細蚊仔，你點過啊？點生活啊？而且咧，細蚊仔啊，點講都係我哋宋家嘅，我係唔會等你帶走嘅。嚟啦，借翻大先啦，借翻大先。真係細都係你嘅好香啊，明珠，你真係好香啊！喂，我真係忍唔住啦，你過嚟啊，明珠。你行開啊！2個小朋友係我帶㗎，我會帶走佢㗎，你放開我先啦！我真係變態嘅，真係。大家一齊將個正能量先打起身先。要你跟咗我同你之間咪就係親上加親咩？係嘛？我哋仲係一家人啊嘛！而且你知㗎，我有能力㗎，我可以好好地照顧你同埋2個細蚊仔㗎，佢哋都係我哋宋家嘅血脈，我咧會當佢哋係親生嘅咁樣。嚟啦！你出去先啦！你唔得㗎，你放開我，你唔得㗎，絕對唔得㗎！喂，你係我老公阿哥嚟嘅，你出去先啦！你走啊！我唔出去啊！明珠，你話啦，你生得咁靚啊！喂，你憑咩嫁俾佢啊？嚇，佢憑咩得到你啊？之後我先襯得上你啊！嚟啦！明珠，過嚟！喂，你過嚟！聽得到啲未講？聽得到？我哋走啊！喂，我咁樣生米煮成熟飯。兩哥，你救我啊！兩哥。喂，你開面啊！開大聲啲咩？開大聲啲！喂，嗱，明珠，嗱，冇有怕呢邊嚟講，有我哋。嗱，在座嘅每一位家人啊，呢邊一齊呢邊先將個正能量先打起身啊！一定要守住來聲，你冇辦法。有我喺度，我話你聽啊！你即管嚟講，你夠膽呢邊？我好似你因住生仔冇屎忽啊！你得。我話你聽啊！你同我聽住，你夠膽嚟講再喐得下嚟講呢？我送你踎監啊！我話你聽，你喺做緊乜嘢？你而家做緊乜嘢就？你做緊乜嘢度？我依家嚟講啊，開緊播道。我喺邊嚟講？抖音嚟講啊，一個情感電台嚟講啊，係一個主播。我係一個主播，依家開緊播道嚟。我同你講啊，你依家究竟就做緊乜嘢？聽唔聽到我呢邊講嘅嘢啊？愛我啊！做緊乜嘢啊？我同我嘅弟媳婦咧，我哋2個喺度啊斟嘢啫嘛，喺度培養感情啊！傾下偈唔得咩？你冇喺度多管閒事喎！你邊位啊？我邊位啊？愛我啊！你聽清楚。你可以打開抖音呢邊搜一搜啊！我依家開緊播道，在座每一位嘅家人呢邊個個都聽住你。我係呢邊嚟講喺直播間嘅主播，我啱先講過噶啦。你係呢邊嚟講啊，佢係你第新抱啫係嘛？你知啊？你唔係佢老公係嘛？你啱先做乜嘢？我哋全部呢邊聽住晒噶啦。你都幾變態噶喎！
你夠膽再喐多次啊？你再喐多嚟講呢邊喐多次，我哋個個都聽住晒㗎啦。你係咪想死？喂，我冇喐佢啊，我已經我話你聽，我依家嚟講同佢報咗369㗎啦。你冇辦法，你再唔走嘅，你睇下邊個死啊？明珠啊，你聽到未啊？吓，佢想將件事情搞大啊，到時你點做人啊？哎呀，我就叫搞大佢啊！你都唔怕啦，我怕乜嘢啊？哇！你咁樣你點做人啊？哇！你真係好香啊！我依家我手上身上都仲係你真香味啊！喂，呢個男人係邊個啊？吓，你仲好意思話我變態？喂，我係咧，我再數啊！我啊，先至剛剛同人哋去咗泰國冇幾耐啫喎，你而家啊，做咩啊？你就喺出邊啊揾咗個契家佬啦，係嘛？唔怪之你哋唔跟我啦，係嘛？唔同我，哎呀，真係好香啊！我話你聽，我話你聽，你叫宋富貴係嘛？你係咪叫宋富貴啊？我話你聽，我依家全程呢邊錄音錄像嘅，我話你聽，你走唔走？你唔走嘅，你等住嚟。我話你聽，已經嗌咗人過去嘅啦。我數3個數，我走係啦。3，嗱，明珠，你等住啊！有一日我都會得到你噶。哇，呢個味道真係頂唔順啊！唔得，嗱，唔走係嘛？打個飛機，唔走係嘛？你睇住嚟喺邊講啊？睇下邊個死啊！嗱，我話你聽 ，call 撈嘢你真係嚟講啊，唔走添。唉，佢走咗啦，真係死我啦！係死我啦，兩個。明珠，唔使驚，萬大事有我哋呢邊家人喺度啊！我哋個個呢邊亦都見證住你啱先嚟講，啱先你大伯呢邊嚟講係咪對你不軌啊？啊！如果我呢邊嚟講聽都冇錯噶，係啊，係咪？係啊，佢就諗住話對我圖謀不軌啊！大家呢邊啊，有條件嘅一齊俾個心心呢邊，俾阿明珠呢邊，我哋先安撫下佢，好冇？萬大事有我哋喺度，你放心。依家道門口反鎖佢啊，務必嚟講反鎖到先，唔好俾佢呢邊能夠有機會呢邊入到嚟。另外啊，好，嗰個嚟講係你大哥啊，係你大伯哥係嘛？你將個號碼俾我，你將個號碼俾我。哦，好，佢叫宋富貴，我將佢嘅號碼發俾你啊。OK，係，你發過嚟。鬧嘢真係變態嘅啫，自己第三步呢邊嚟講發咗啦。嗱，每一位家人啊，我相信大家都係在座嘅，每一位都係見證者啊。我希望接下來嘅每一個，既然見證住嘅呢個關注未點嘅，盡快點一點啊！我亦都要嗌助你清一清人。務必嚟講，大家留低落嚟嘅，亦都見證住我哋呢邊嚟講啊。啱先個宋富貴係點樣對待呢個嚟講周明珠嘅，係咪？邊有做大伯做到咁鹹濕噶？咁變態，做埋晒啲咁嘅嘢。啱先嚟講呢邊係明珠嚟講個老公呢邊，依家嚟講個生死都仲未清楚明白嚟講嘅，究竟係咪真係跟人走？佢轉頭個大伯呢邊做埋晒啲咁嘅嘢，大家都睇住噶啦。唔通嚟講你呢邊當冇睇到咩？我相信大家呢邊嚟講個心呢邊嚟講都過唔去噶吧？係啊。好希望在座呢邊作為一個見證者啊，呢一個免費嘅關注者係嘛？呢邊點一點落嚟嘅，就算嚟講呢邊需要日後呢邊需要嚟講我揾到大家做個見證嘅，我相信大家亦都義不容辭噶吧？係咪？我記住你呢邊嚟講福袋俾到大家呢邊，我又好感謝呢邊嚟講啊，每一位嘅家人朋友係關注咗嘅，都係領一領個福袋。作為一個見證者，我覺得嚟講呢邊亦都嚟講手去直播間啊，福袋呢邊係領一領，好冇？每一位家人朋友能夠為自己點亮個燈牌嘅，一齊撐住我哋直播間。呢件事既然喺我直播間發生嘅，一定嚟講要理到底，大家話係咪？好冇？再嚟同我呢邊加強下直播間防火牆，同時呢邊冇關注呢邊同我清一清出嚟啊！我唔希望呢邊人喺度搞事搞棍。呢件事作為一個男人嚟講，有邊個能夠忍得到啊？真，我俾個電話佢啊，同我呢邊嚟講守住直播間防火牆度加強一下。我俾電話佢，我馬上呢邊俾電話嚟講，呢個叫宋富貴嘅。你哋真做人做到咁嘅啫。喂，你好，喂，宋富貴啊，係咪宋富貴啊，宋生啊？係我啊，你邊位啊？搵我有咩事啊？搵你有咩事啊？我相信嚟講，把聲呢邊啱先個頭嚟講先傾完偈啫喎，你呢邊嚟講啊，唔咁快唔認得我啦？啊？你講啊，我或者嗰邊推送個鏈接俾你，你可以呢邊嚟講打開抖音呢邊嚟講啊，點開個鏈接入嚟個直播間睇一睇啦。我呢邊嚟講係抖音平台一個情感嘅直播間啊，係一個電台，係一個主播，我係一個主播嚟噶，大家都叫我呢邊係亮哥啊，老老實實。你可以過嚟入嚟呢邊先睇一睇先，係聽到冇？哦，原來你係你入嚟先啦，亮哥係嘛？你入嚟呢邊先望一望先啦。咁我依家上嚟啊吓，大家等住嘅，你冇辦法。反正啱先大家呢邊嚟講見證住啲咩嘢噶啦，係咪？
左呢啊，我點解聽到呢邊嚟講啊，好似有回音成嘅，喺直播間方面咩問題啊？啊，係啊。李生呢邊嚟講有冇？佢有冇點開連接呢邊入嚟㗎？有冇？嗱，在座嘅每一位家人啊，一齊呢邊我哋將個點讚點一點起身啦。我唔知點解你個信號方面嚟講點解會講啊？有啲回音出現嘅，係邊方面？係我哋直播間卡定係網絡問題？呢邊嚟講個卡出現咗啲咁嘅情況。依家仲有冇？啊 ？OK， 嗱，大家呢邊我哋一齊先將個歡迎打起身啊！你睇下宋富貴有冇喺度嚟？係，如果嚟講有嘅，如果宋富貴先生你喺度嘅，麻煩你呢邊嚟啊，申請一下連線上嚟。助理同我拉嘅，睇下嚟講有冇呢邊入到嚟㗎，幫我拉上嚟。喂 ，hello， 喂，宋先生係嘛？哦，喂，原來就係你個四眼仔喺度，就係我啦，左勢係嘛？初次見面啊，你好，嗱，一啲都唔好啊，唔好啊，有咩唔好啊？有咩唔好啫？嗱，我唔怕同呢邊啊，同你開門見山啊。我呢邊開緊播道㗎，個呢邊啱先亦都聽住㗎啦，老老實實啊。我哋呢邊係受咗呢邊嚟講阿周明珠呢邊嘅委託，先嚟講係揾你嘅啫。你唔係話呢邊嚟講係想娶阿周明珠咩？啊，佢啱先同我哋講過啦，佢話佢唔同意㗎，你仲要夾硬嚟添，你都幾唔要面㗎噃。宋富貴係嘛？佢唔同意，係因為正話佢剛先同你喺度通緊電話啊嘛。咁女人都係怕醜噶啦，係嘛？如果啊係就得我哋兩個人啊，佢剛先啊肯定啊已經係同我共諧連理噶啦，頂你個掣啊！你話啦，喂，你個四眼仔啊，你又候住我個弟媳婦啊，係嘛？哇，你又知道啊明珠係個好女人，你有咩資格啊？想同我爭女人？喂，你咩料啊？我同你講，你最好咧就死咗呢條心啊！我同你講，明珠啊，生係我哋宋家嘅人，就算走咗啊，都係我哋宋家嘅鬼啊！正所謂肥水不流外人田啊，佢要嫁，肯定嫁俾我啦。你話啦，佢帶住兩個拖油瓶啊，只有我呢個做大伯嘅，先至可以當佢哋親生咁樣養噶嘛。你估你啊，到時啊，娶咗佢啊，你會對佢哋好咩？大家呢邊聽完之後嚟講，有冇想打佢衝動啊？表情包入邊有拖鞋嘅，我哋一人一個嚟講呢邊啊，將個對拖鞋呢邊掟一掟出嚟啦。你講呢啲嚟講係人話嚟嘅咩？你講呢啲係人話嚟嘅咩？你係咪聽唔明啊？我啱先講乜嘢啊？我呢邊嚟講係一個情感嘅直播間，我係個主播嚟嘅，我係好希望嚟講係處理呢件事嘅，處理你呢邊嚟講屋企呢邊嘅事。點解講到嚟講咁污糟邋遢嘅啦？我問你一句啊！你以咩理由嚟講嘅娶佢啊？佢係你第三抱嚟噶嘛？再講啦，佢亦都唔同意。家下嚟講婚姻自由噶，唔係話呢邊嚟講你想要就得噶喎。你係咪人嚟噶？講埋晒啲嘢，你睇下個直播間呢邊個個都掟緊拖鞋掟緊你度啊！有冇覺得塊面痛噶吓？講埋晒啲咁嘅嘢，你唔要面我都要面啦，係嘛？宋生，肯定都要面嘅，即係，哎呀，點講咧？嗱，你要諗下啦，你要為佢哋諗噶嘛。叫咩話？亮哥係嘛？我之所以咁做咧，我都係為佢好啫。哎呀，我個行為又確實係極端咗少少係嘛？太衝動啦！我係確實應該係爭取明珠嘅同意之後要等佢心甘情願咁樣。哎呀，但係咧，你知唔知啊？我咁做啊，真係為咗佢好噶。我細佬你知噶，更銀啊，佢啊同嗰啲咩舞女啊，即係嗰啲蹦嚓嚓嗰啲啊，去咗殺咗啲卡嗰剎啦。你話啦，佢抌低佢哋啊，舞女啊，母子3個人啊，死火咯！人哋一個女人啊，帶住2個細蚊仔，點生活啊？點生存啊？咁我作為大伯係嘛？作為佢阿哥啊，我肯定唔忍心佢咁艱難啦。我真係好戥阿明珠唔抵啊！咁我咧，我就驚佢自己一個人帶住到時哎呀，又係捱苦受窮啦。你話啦，佢當初你知唔知佢為咗嫁俾我細佬佢同佢外家嗰邊都反咗面噶，加下我細佬咁樣拋低佢哋，
佢連外家都翻唔到去㗎。你覺得佢有公心？你第時，如果佢真係要幫啊，嗰兩個細蚊仔啊揾翻個繼父啊，咁講真心話啦，唔係一家人冇血緣關係，到時啊萬一佢又同佢有咗個愛情嘅結晶啦，又生翻一個，咁呢兩個細蚊仔點算啊？肯定要受委屈㗎，佢唔會真心待佢㗎。我唔一樣咯喎，你唔一樣，我真係好愛明珠㗎，我真係愛佢愛到你頭先都見到啦，我愛佢愛到發晒，發晒癲，愛到發晒癲添，佢哋㗎，個個都聽到啦，你愛佢愛到發晒癲啊嘛，癲晒添，係咪啊？依家都仲有啲佢嘅味道喺我手上啊！你咪變態㗎你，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啊？你哋信唔信得過啊？對於佢講嘅嘢，你哋信唔信得過啊？信得過嘅打個1，信唔過嘅大家打個2啊！真係嘅，老老實實，宋富貴係嘛？我覺得嚟講你有啲變態啊！你知唔知係咩講啊？咩叫變態啊？甚至講嘅難聽啲叫黐線啊！變態咩？我同你講一樣嘢啊，感情方面咧係雙向嘅，唔係話你想就得噶啦。周明珠已經好明確表明啊，佢呢邊嚟講係唔同意噶啦，你就唔能夠咁嘅樣去做。你啱先做啲咩嘢啊？啊，佢都話啦。如果你呢邊嚟講能夠收斂一下，呢邊嚟講啊，唔好再呢邊嚟講啊勉強佢啊，佢唔會追究你呢個問題啊，老老實實噶，聽到未啊？聽唔聽到啊？呢度啊？哎呀，即係梁哥，你又何必棒打鴛鴦咧？係嘛？我棒打鴛鴦，似係呢邊嚟講，你唔聽人講啫噃，老老實實噶，你有冇聽人講嘢噶？老實實啊？我肯定有聽噶嘛，我兩隻耳仔都有聽噶。咁你都唔係聾噶係嘛？你咪聾嘅啫。我講到講啦，佢唔肯啊！啊，你聽唔明咩？嗱，我知佢唔肯，只不過係暫時嘅啫。我會用我嘅行動同埋我嘅誠意去打動佢噶嘛，係嘛？不過咧，我就覺得啊，我聽你講嘢又幾叻下噶，係咪？你話啦。咩意思啊？哎呀，又幾好似明白到你是你咁樣。我直播間就係嘅，我直播間嚟都係幫你不幫親嘅。啊，宋富貴先生，咁就冇錯啦。嗱，咁就啱啦，大家都啱嘴。其實我都係一個正經人嚟嘅，我平時都好老實嘅。只不過呢啲咁嘅事情啊，發生喺明珠身上啊，我就失去理智噶啦。平時其實我係一個正經人，我都係一個好正能量、好重情重義嘅人嚟噶。真定假？大家都對我豎起大拇指啊！所以你話啦，我呢咁嘅人嫁得過噶？嗱，你幫我勸下佢啦，你叫佢嫁俾我啦，我真係好行同佢喺埋一齊啊！啊，我諗佢啊，諗到發大狂，我夜晚黑冇佢，我都瞓唔着噶。我仲有唔係，嗰啲嘢唔講得嘅。嗱，反正咧，只要我同佢喺埋一齊啦，我一定好照顧佢，同埋照顧佢嘅一雙兒女噶。你放心啦，我甚至乎我可以對住燈火發誓，我寫保證書俾你都得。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啊？講真，每一個點都關注嘅家人啊，能夠為自己呢邊點開呢個心心嚟講，亮出你哋嘅燈牌啊！喺呢一刻嚟講，我係需要嘅。你講大家做一個表態，真係嘅。你就信啊？呢邊嚟講啊，宋富貴真係呢邊嚟講啊，咁真心呢邊愛啊，呢邊嚟講啊，周明珠嘛，真係為咗佢呢邊嚟講黐線，你都覺得值得噶？愛一個人嚟講唔係話黐線噶噃，講真，你為咗一個人嚟講黐線啊，值唔值得啊，宋生？再講啊，你真係有咁愛佢，甚至嚟講嗌我去幫手嚟講勸一勸佢啊，我就最怕嚟講勸唔成咋，你明唔明啫？啱先佢都話過啦，佢係唔同意，甚至嚟講佢堅決唔要嫁俾你啦。我哋個個都聽住噶，你唔係聾噶係嘛？我知，嗱，咁你又知唔知點解咧？佢啊係都唔肯啊同你喺埋一齊咧，因為佢仲對我個細佬啊更硬啊，仲抱有幻想噶嘛。咁佢又知唔知啊？既然我個細佬啊可以跟得人哋走啊，而且係為咗一個嗰啲風塵女子啊拋低佢啊，咁我嗰個細佬啊肯定啊都唔會要佢噶啦。嗰啲咩咁嘅女仔啊女子啊，成身上下冇一忽地方啊有我呢個第新抱咁好噶。所以咧，只要佢願意嫁俾我，我同你講，我乜都願意噶，我可以以後聽晒佢噶，我每個月搵翻嚟嗰啲銀紙，我都可以交晒俾佢噶。佢叫我向東，我就絕不會向西噶。咁講翻講啦，如果佢真係咁硬頸
係都唔同我喺埋一齊，唔嫁俾我。咁你話啦，我作為屋企依家唯一嘅男人，係嘛，頂梁柱，喂，我話得事㗎喎，我會等佢攞走我哋宋家屬於我哋宋家嘅屋家產咩？佢老公我細佬姓宋噶，我會等佢帶走佢啲仔女咩？你話係咪啊？但係我又唔想將我哋之間嘅關係搞到咁僵喎。咁梁哥，你話啦，如果你幫我，都算係成人之美啊，係嘛？喺度積福報做善事嘅喎，唔使驚以後生仔冇屎忽嘅喎。我最怕嚟講你真係生仔冇屎忽。咁講真啦，老老實實嘅，你係單身㗎係嘛？係咪啊？佢又單身，你又單身係嘛？講啦。係啊，我個老婆跟人走咗佬㗎啦。哦，咁㗎。咁你老婆走佬都走得好嘅。點解嘅？佢唔走咗嚟講，你有機會你居呢邊嚟講黐住周明珠咩？咁佢可能就係覺得我太愛佢，頂唔順咯。咁我真係呢邊嚟講，你為到周明珠呢邊嚟講連到真係黐到呢邊嚟講，自己老婆點走都唔知嘅。你老婆真係走得好啦，跟住你呢邊嚟講你覺得會有好日子過咩？係咪啊？老實實啦，嗱，講真啦，既然大家亦都係認識嘅，有緣呢邊嚟到嘅，我都好想呢邊嚟講大家呢邊可以繼續呢邊斟酌呢邊詳細呢邊嚟講傾一傾嘅。嗱，我呢邊通過呢邊嚟講，呢邊加你好友先，你一方面呢邊嚟講先通過吓，我要對呢邊詳細再了解清楚明唔明啊？你先通過一下先啦。好啦，係啊，你睇下方面嘅呢邊嚟講通過咗之後咧，你係將你副身家打出嚟俾我睇一睇啊！我要先嚟講幫阿明珠睇一睇你值唔值得佢愛。係啊。咩唔值得啊？你有幾多身家咧？發過嚟俾我睇一睇，截個圖啊！你有咩嘢嘅私底下呢邊嚟講，你可以打俾我睇一睇住先。另外真係我通過啦。通過咗係嘛？同你講下，你唔好同人講喎。村長應承咗我，下個月幫我辦低保啊。低保咁確實嘅，你啲咁嘅人嚟講，唔辦低保應該都好難過日子嘅。我有低保嫁得過嘅喎。依家好多人都揾呢啲有低保。OK 啦呢邊你有低保係嘛？提供下個證明過嚟俾我睇一睇先。係另外助理阿明珠應該都喺度嘅。明珠嚟講都喺度嘅，幫我拉上嚟先，好冇？好啊，快啲你發咗啲嘢過嚟俾我睇下先啦，得把口講，我點信你啊？一陣嚟破鬧嘢嚟，等我抄到先，我演低俾你啊嘛。嗱，每一位家人呢邊我哋呢邊亦都點一點住讚先，守一守住落嚟亦都睇一睇呢邊嚟講嗱，阿明珠亦都喺度噶，明珠。喂。嗱，講真啦，兩哥，你應該都有聽到噶啦。嗱，你大哥你大伯呢邊宋富貴嗌我勸一勸你，佢話嗌你咧就嫁俾佢好啦，你覺得點啊？唔得噶，兩哥點都可以啫，點可以嫁俾佢噶？而且佢呢份人不務正業，好食懶做咁樣唔得噶，我唔可以嫁俾佢噶。明珠，我喺度，我可以聽到噶。我唔可以嫁俾你噶，大伯，呢啲係咪叫做亂嚟啊？我同你講咗啦，宋富貴，嗱，我已經勸咗噶啦，難怪你有低保證明啦，你都唔做嘢嘅，淨係呢邊嚟講食國家糧，破啦，真係夠滯嘅你冇辦法，你嫁得過咩？你問下直播間先啦，個個嘅家人呢邊你覺得啦，宋富貴咁嘅條件嫁唔嫁得過啊？淨係食住低保嘅啫，又唔做嘢嘅，嗱，覺得嫁得過嘅打一，嫁唔過嘅一齊將個正能量打起身啦，你冇話法，自己睇公平啦，宋富貴，你嫁得過噃？我真係唔可以嫁俾你噶，大伯你係我嘅大伯嚟噶，我同你講，我要揾到你嘅細佬宋金銀啊，我到時揾到佢要同你講清講楚，然之後我同佢分開，要帶住我2個小朋友翻外家，我唔會嫁俾你噶。你仲要翻外家？你翻去托咩？你外家你阿爸阿媽一早就同你斷絕關係啦，你係咪唔記得啦？你真係冇記性噶。而且我同你講，點解我嫁得過啊？我細佬之所以唔要你都要同嗰啲阿蹦叉叉嗰啲女人走就係因為咧，佢覺得同你喺埋一齊太過辛苦但係我就唔同咯，我有低保，我唔使出去做嘢，我可以日夜陪住你噶嘛。唔得噶，喺出邊花 fit fit 噶，你放心啦。唔好再講啦，你唔好再講啦。專一噶，嗱，你既然都要同佢分開啦，
你分開之後，你都要再揾多一個㗎。如果唔係啊，你自己一個人點樣湊大呢兩個？你唔好理我啊，反正我你做乜嘢嫁俾我啦？嚇，嫁俾我啊！我唔會㗎，唔得㗎，我都話唔可以嫁俾你㗎啦，我唔使你再講啦，你唔使再講啦，就算你今日講到上天啊，我都唔會嫁俾你㗎。嗱，個個都聽到啦，係咪啊？哎呀，明珠啊，明珠。即係你唔嫁俾我，搞到我有少少嬲啊！咩黐線㗎你，宋富貴做嗰啲即係唔理智嘅事情㗎啦。咁你知㗎？你想點啊？嚇！嗰個你個仔女啊，點講都係我哋宋家嘅種嚟㗎。你要走就得喎，不過咧，你就咪使知將佢哋帶走啦嚇。咩話？而且你住嘅屋啊，都係我細佬買嘅，我細佬起㗎，我細佬買㗎嘛，都係我哋宋家㗎。你要走？你咪淨身出戶咯，你自己一個人走啊！你咪癲㗎嚇！依家我話俾兩條你用。喂，宋富貴，你鋪話法嚟講，你明擺住依家嚟講算係威脅啫喎。一埋就自己走。你咪癲㗎嚇！兩個小朋友係我生㗎，我肯定要帶走佢哋啦。嗰間屋咧，我可以唔要，我俾翻你哋嗰啲家產咧，全部我乜都唔要。但兩個小朋友我一定要帶走啊！兩哥，你幫下我兩個。你講啊，你講啊。我哋一路都喺聽緊度嘅，係聽緊度嘅。唔係，我覺得嚟講啊，你要諗一諗計啊，老老實實呢邊啊。阿富貴係嘛？阿富貴啊，阿富貴，你係咪喺度聽住啊？富貴，喂，我喺度聽住㗎。講真啦，我覺得嚟講你啱先，你講，你聽一聽我講先。講真啦，我覺得你啱先講得幾有道理嘅。啊，係講真啦。你明珠啊，明珠，你一個女人咧就帶唔到兩個小朋友嘅，老老實實啦。你講嘅樣又好難以生活落去嘅。你乾脆講啦，你嫁俾宋富貴咧，應該算係最好嘅選擇嚟嘅，能夠兩全其美咯。或者講啦，我幫你做個主吧。我呢邊咧就呢邊嚟講啊，做個媒人啦，咁咪促成你兩家嚟講呢一段家緣啦，好唔好啊？明珠，你覺得？唔係噶，唔得噶，亮哥，我唔可以嫁俾佢噶，我絕對唔可以嫁俾佢噶。呢件事我唔可以聽你嘅，我唔聽你噶。亮哥都應承啦，佢幫我啊，算唔會添啊？係，即係我覺得嚟講，你應該好好地諗一諗啦，老實嘅，唔好話呢邊個唔聽話先得噶，係啊，阿富貴我係咪啊？富貴啊，係咯，聽阿亮哥噶啦，亮哥唔會害你噶，佢做啲咩情感主播，佢啊有咩都係好為粉絲着想噶嘛，嫁俾我啦，嗱，咁我依家我就翻去揾你咯。今晚你我哋唔使啊！你仲有唔會嫁俾你噶？快啲嚟講下呢邊明珠，你講啊！你落喺呢邊再好好地諗一諗先啦，係啊，助你先放一放佢落去呢邊諗一諗先，係啊，係啊，明珠啊，陣間我就去揾你啊，你要等我啊！等陣先，稍安勿躁住先，稍安勿躁啊！大家呢邊將個正能量先打起身啊！係啊，講真，富貴，我覺得嚟講你嘅條件咧，講真，我啱先認真啲考慮下，覺得嚟講你講得真係有道理嘅。所以嚟講啊，我亦都，我再幫你再試一試啦。畢竟嚟講啊，你哋兩家咁樣嘈嘅話，都唔係結果嘅，係咪啊？而且咧，我不妨亦都可以以我呢個身份啦，因為佢都係我嘅家人，係我嘅粉絲嚟嘅，我同佢傾一傾可能會好啲嘅。另外，你啱先都講到啦，如果佢真係唔同意嘅，走法律程序，咁你有冇呢邊諗過嚟講啊？要我呢邊幫手啊？我講真啦，我團隊都有律師方面嘅。需唔需要我呢邊嚟講幫你打官司或者方面嘅嘢啊？需要嘛？你低保都唔好揾人㗎喎，係咪啊？你自己呢邊生活嚟講都唔容易啊！你如果再揾律師嘅話都唔方便。我啱好呢邊你有嘅，你需唔需要我幫手咧？咁如果你真係要幫，我都唔好意思拒絕你嘅，係嘛？係咪先？講啦，既然係咁嘅，既然係咁嘅，老老實實啦。到時啊，我哋兩個拉埋嗰陣時，我請你過嚟飲喎，嚇！嗰陣時早啲到啊！係飲唔飲呢樣嘢睇心意啦。講真啦，如果能夠呢邊飲到更加最好啦。係啊，阿助理啊，將阿吳律嚟講將個份嚟講律師授權嗰份函嚟講先俾一俾過嚟先。係啊，先發過嚟俾我先。講啊，宋生啊，宋富貴係嘛？宋貴嚟，啱先你呢邊通過咗我嘅，嗱，我依家發份函俾你，你呢邊接收下睇一睇啊，記得要簽翻個名喎。哇，好嘅，我睇到吓，等我打開先。係啊，你通過下，打開啊，就啱先嚟講，你加咗我噶嘛，係咪啊？你通過下先。哎呀，你點開佢？點開佢？
文件喺度轉圈圈喎，好似好大下話你個助理做嘢又幾快手㗎喎嚇，個文件咁大嘅咩？喂，死啦黑屏啦！喂，你聽唔聽到啊？哎呀，剛換嘅最新嘅水果手機嚟㗎喎，你聽唔聽到啊？嚇！喂，咁睇嚟呢部手機嚟講應該山寨㗎啦，嚇！可能嚟講水貨嚟喎，你冇話法，你係最新嘅手機，點會嚟講呢邊睇唔到啊？喂，講啊，阿宋生啊，我建議你呢邊嚟講啊，係啊，或者講啊，你個建議嚟講，你個手機重啟一下啦，係重啟一下先，係重啟一下，啊，快啲，好啦，重啟啊！咁我去重啟咯，你記得要幫我啊，梁哥哥。你快啲去重啟下吓，係講，將佢拉出去先。嗱，在大家應該真清楚明白嘅，做緊嘢噶，哎呀，啲嘢你如講啊，你個真係佢黐線噶嘛，係咪啊？家嚟講，你同佢講咁多道理冇用噶，你只能乘住跟住嗰條路呢邊就落去先能夠嚟講啊，呢邊搵到真相噶嘛，係咪咁講啊？啱先佢喺度，我先唔方便講㗎咋，明唔明啊？因為大家都清楚我哋為人先嚟講，先知道我做乜嘢嘅啫，明白嘅呢邊啊，心照嘅，大家呢邊可唔可以撇個心我睇一睇啊？可能依家嚟講，啱先我做咗呢樣嘢之後嚟講，有好多家咪有啊，可能呢邊嚟講取關咗嘅有，可能呢邊嚟講出咗去直播間都有，佢哋唔明嘅，我理解，但係呢邊關注我知道我嚟講，我為人嘅都知道嚟講，我冇可能呢幫啲咁嘅黐線佬噶嘛，我唔會幫啲咁嘅變態噶，係咪？嗱，每一位呢邊明白我嘅，明白嚟講我做緊乜嘢嘅。未亮燈牌嘅先亮一亮先，好唔好？啊，大家相互理解嘅啫。我做緊嘢度噶，係咪啊？你都明白住知道嘅。我同佢講道理，同一個黐線佬講道理冇，同一個黐線佬講道理係冇可能。我只能夠就住佢呢個方向嘅嚟講啊，呢邊啊，能夠嚟講啊，呢邊係做到，咁你先能夠攞到我想要嘅嘢噶嘛，係咪？啊，另外啊，助理，你同我呢邊將個明珠拉翻上嚟先，快啲。阿李波話法嚟講啊，真係呢邊嚟講啊，大家啲搞到明珠以為我呢邊咩事啊？哎呀，真係。阿明珠可能唔知啊，係咪啊？哎呀。明珠啊，明珠，喂，嗱，講真老實啦，我真係冇呢個意思嚟講係幫你大伯嚟講溝你噶，你知啊？你明噶啦，你大伯黐線噶，係啊，佢真係黐線。我啱先放你落去咧，同時我都嗌助理同你傾過噶啦，我做緊嘢度噶，你知唔知啊？我知噶啦，我知噶，你助理同我講咗噶啦。嗱，啱先嚟講喺邊，大家都知道噶啦，我哋都發現你大伯啊，同埋嚟講你個大姑啊，都係覺得有問題噶。係啊，我唔知嚟講，大家呢邊你覺得我呢邊嚟講啊，我講嘅呢邊嚟講啊，講得啱唔啱？你哋覺得嚟講佢兩家係咪有問題先？覺得係有嘅，大家將個有打出嚟，即係點講咧？嗱，雖然嚟講咧，佢哋唔似即係佢講真老實，佢唔似話呢邊嚟講啊，即係向住個細路呢邊講嘢噶，係咪啊？但係佢哋真係由呢邊嚟講，能唔能夠做到咁大公無私啊？又話幫你呢邊湊住小朋友，又話剩佢自己都有自己頭家噶，冇理由呢邊嚟講到嚟講，你幫你湊住啦，唔幫佢細佬呢邊講嘢。而且我覺得你啱先嚟講收到個快遞同埋嚟講嗰條短信都係啱啱呢邊先收到啫。你大姑同埋大伯亦都係前後腳過嚟屋企呢邊拍門敲門揾到你，我覺得呢樣嘢嚟講真係未免有啲太過巧咯。係咪啊？大家你覺得嚟講呢樣嘢老實啦，你覺得嚟講會唔會有啲太過巧咗啲啦？